今晚大家咧都會坐定定噶啦，好特別一個日子，6月4號晚，今晚首先係呢個鐘頭人氣在線啊！咁正式介紹呢位嘉賓啊，我都好耐冇見啦，就係呂陽先生，你好，Simon 你好，你好，哇，真係好耐冇見你，即係電台之前嘅相遇之後，而家都比較少見啦，真係啊，係，喂，咁啊，大家都好想即係知道啊 ，Simon 近排就好似少見咗喺熒光幕咁樣啦，係啊，其實有咩搞作咧？近年其實主要都係。其實近呢幾年的而且確少咗喺香港露面啦，因為大部分嘅時間都喺國內啦，最主要就喺廣州啦，同埋上海啦，其餘幾個主要城市都會經常去一日去兩日咁公幹。咁最主要嘅工作範圍都係離唔開一啲電影嘅發行啊、電影嘅幕後策劃啊、監製啊，咁亦都自己少少嘅私人嘅業務啊咁樣。咁但係因為你喺國內得耐咧，好似即係經常跑碼頭咁，唔覺一年，唔覺一年，咁好快又好似3-4年咁。咁其實我成日都喺香港嘅，我一個月平均都有一半嘅自己喺香港。咁但係見到一撞到好多朋友，譬如你咁，一見到哇5年冇見4年，好似好耐冇見，問啊咁，即係都會咁樣問你咯。其實只不過即係走嚟走去過住啲飛嚟飛去嘅生活咯。係，咁就主要都係啲幕後工作多啲啊。主要都係幕後啦，90%都係幕後啦，係咪？好少幕前。點解唔繼續喺做呢個鬼王咧？因為你做啊嘛，唔係啩？因為有我呢啲真係唔得，係咪先？即係你係真正大家都叫即係鬼王咁樣啦。嗱咁啊，講翻即係當年嗰啲陰陽路系列咧，就最成功噶啦。阿雷生好多朋友都喺網上邊咧抄翻佢哋嘅資料啦，即係今晚上嚟啦。喂，原來陰陽路系列已經成10幾20集噶，total 啊！睇翻轉頭嗱，詳細有幾多集咧？其實我真係唔知，因為要問翻始作俑者都係藍燕先生。係。我大概知道18-9集，係啊。咁18-9集入邊有頭嗰7集係我哋叫拍菲林嘅，咁後邊往後嗰啲啊全部都係拍 DV 嘅，咁然之後由其中1-2集就 DV 變翻做菲林上戲院亦都有啦。咁如果我冇記錯，第一集陰陽路應該係1997年嘅，咁即係而家計翻係啱啱11年，係啦，即係就嚟11年啦。我記得係第一集係97年嘅8月拍嘅，如果冇記錯，應該係97年嘅8月就拍第一集，跟住好快咁12月已經拍第二集，即係搞3個零月就已經拍第二集，跟住拍係咯，拍落去。哇！呢個系列我真係相信喺即係香港嘅電影史上邊咧，即係如果咁長嘅 series 嘅嚟講咧，真係唔多啊，成10幾20集都係用陰陽路之乜咁樣係嘛？其實係咪都係你自己創作嘅最終？我絕對唔係啊！其實陰陽路嘅即係個始作俑者啦，個發起人咧就係藍燕先生。咁佢發起嗰個目的或者嗰個開始咧，同我有少少關係啦。咁潘紹聰或者你記得當年我哋服務喺新城，我就有個鬼故節目叫做《驚叫1點鐘》啦，係啦。咁其中有一日咧就請咗黃百鳴先生落嚟講鬼故。咁黃老闆同阿藍燕先生嗰陣時就合作緊其他電影，咁黃百鳴先生落完嚟做完呢個節目，佢話：喂，幾過癮喎！咁適逢黃百鳴先生以前喺服務一個機構新藝城電影公司嘅時候，亦都拍咗大量嘅鬼片嘅，其中有開心鬼嗰啲啦，開心鬼又有啦，其中有一部叫《陰陽錯》，唔知你有冇印象？就譚詠麟知道做男主角嘅，就係林嶺東先生做導演嘅，咁亦都係即係阿藍燕先生個親細佬啦，咁因為佢哋繼往開來都搞咗好多鬼片，咁適逢喺11年前新城我搞咗部叫《驚叫1點鐘》，咁黃老闆覺得好得意，不如咁啊，就叫我俾幾個古仔佢，然之後佢就揾阿藍燕先生去處理呢部電影，咁啊就係咁樣拍咗第一部嘅。陰陽路啦，咁陰陽路第一部係有3個古仔啦，咁往後日子呢個架構都係咁樣去啦，3個古仔、4個古仔、3個古仔、4個古仔咁去啦。咁嗰陣時個掌舵手個導演就係邱禮濤啦，邱禮濤導演啦，佢到而家都係一個好隻手可以嘅導演啦。咁當年嘅男主角就係古天樂啦，咁亦都有好多女主角都參與過呢部戲嘅演出啦。咁即係我諗係有少少運氣啦。
咁就結果當年嚟講係不論喺個都爆啦票房啊，係或者係觀眾嘅喜歡程度都唔錯啦。其實一路以嚟咧，鬼片咧都真係有市場嘅喎，即係從來都會有嘅咁樣。即係只不過就係話，究竟可唔可以即係食到個 market，或者即係攞到嗰條橋咁樣啦？因為如果嗰條橋爆嘅説話咧，其實就無論係中外嘅啲電影裏邊，大家都好記得嘅，即係都係咁樣啦。咁當然陰陽路都係一個咁樣嘅例子咁樣啦。其實你自己覺得即係拍咗咁多鬼片啦，即係你覺得得到咩心得咧？其實喺裏邊，我得到嘅心得就係、拍鬼片最緊要就係驚啦，即係觀眾要睇得驚啦。係最緊要呢樣嘢。同埋嗱，如果真係講心得咧，我覺得拍鬼片咧個驚嚇程度當然要高啦。但係驚嚇程度以外咧，另外一樣嘢，我自己會捉得好緊就係個感情。即係鬼片入邊係可能係有帶有愛情嘅，即係條感情線喺度，佢都要有感情線或者愛情線或者親情線。嗱，我求其舉個例啊，譬如又舉翻外國片嘅例子啊，佢鬼眼Bruce Willis。其實 Bruce Willis 嗰部鬼眼咧，如果你即係佢驚啊，好驚啦。同埋你睇翻，其實 Bruce Willis 同嗰個細路仔嗰個友誼。嗰個友誼線咧拍得好好，而個細路仔同佢媽媽個親情線亦都拍得好好。咁我哋成日都話拍戲其實係幾條線嘅槓桿原理，即係呢條線要拍得好，嗰條線要拍得好，驚嚇嗰條線又要拍得好，咁咪令到部戲更互相緊扣到，即係啦，更加相得益彰啦咁。咁你而家稍有差池，譬如你驚啊好驚，但係你個感情線拍得好糟糕嘅，咁對部戲嘅影響都好大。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拍鬼片咧，點樣為之拍得好咧，就係你唔好要當嗰部戲係拍鬼片，你拍一部好嘅電影，咁不過嗰部適逢係鬼嘅題材，咁就會好啦。不過好多時會將嗰個嘅所謂一啲強調嘢咧，就擺咗喺呢啲元素裏邊啊，即係當然話明係鬼片嘛，係咪先？嗰鬼片最緊要即係要嚇到你啦，係啦，驚啦，因為其實嚇觀眾咧，對觀眾嚟講係一個娛樂嚟嘅。佢要呢樣嘢啊嘛，走入去。我買得飛入去睇，你都係唔該你嚇餐我飽，我開心嘅啫。即係嗱，驚係娛樂。喜劇係娛樂，喊都係娛樂，懸疑都係娛樂。只要令到觀眾睇得過癮、睇得開心，咁已經係一個最基本嘅成功要素啦。即係總之捉到佢一啲情緒嘅一個反應，係啊，就已經 OK 啦，係咪先？咁但係有啲人都話啦，好最初呢一個陰陽路系列好成功啊，咁但係一路去到後期嘅説話，即係會唔會好似有啲人即係俾翻啲反應，或者可能你冇參與啦嗰啲，都會唔會有少少粗製濫造咗啊？咁會唔會有啲咁嘅感覺咧？呢個絕對係有，係咪？絕對係拍得濫咗。我哋成日都話即係一碗好好食嘅粟米粥，你食第一碗就會覺得好食。咁你久唔久再食多碗都覺得好食。都 OK。如果你日日係咁食，早午晚三餐食，咁無論佢有幾好食，都會變咗一啲好平淡嘅嘢，甚至會覺得不是味兒。咁當年係以我所知啊，的確係有咁嘅情況出現咗。咁但係即係個中原因我都唔係太過清楚，都要問翻當年嘅投資者，或者一啲搞手先至明白點解會後來拍到咁密啊，然之後拍到咁，甚至乎喺電影院都唔上啦，淨係出 DVD 啦咁樣啦。啱啱適逢嗰排都係拍咗好多電影院唔上嘅，係咯。而其實而家都有一啲係電影院唔上嘅，因為有啲可能係俾衛星嘅電視台啊，有啲可能淨係俾國內嘅電視台啊，就用錄影帶拍。咁當然出嚟嗰個感覺會粗少少嘅。但都冇辦法啦，因為好多系列式電影咧，一係你就好啦，見好收，拍3部停。係。咁如果個投資者覺得拍3部我停唔到4、5、6、7、8、9、11、12部，就會遇到類似呢個問題啦。咁嘅情況，即係等於你睇翻最近，Raiders of the Lost Ark 拍咗3部，其實諗住停㗎啦。搞咗19年，佢拍第4部喎，仲繼續嚟啊！仲繼續啦，咁當然我嗰去睇票房就一流啦，劇情即刻好多人都咁講喎，唔係嗰回事，唔知點解啦。嗱，咁如果係調翻轉嚟睇啦，如果拍咗3部收檔啦，咁咪經典咯。佢一拍第4部衰收尾，就衰收，但係嗱口碑衰收尾啫，得個票房就贏咗嘅。咁如果即係投資者，其實最緊要係票房論英雄嘅啫。投資者就睇我投資呢部電影，我回報有幾高。咁好啦，你睇《奪寶奇兵》第4集，佢回報率就係相當高嘅。當然佢拍得貴，但係回報都高。但係個口碑係差唔多一面倒係爛。係咯。咁去到老闆度冇所謂嘅喎。咁啊係。最驚你唔睇嚇，你讚有乜用啊？你唔睇。
咁但係我都好過俾人鬧係咪先？即係如果咁講，我寧願選擇梗係都係出嚟兩方面都係好啦，係咪？到就梗係即係魚與熊掌乜都要買啦，但係如果冇嘅是打飯就梗係攞錢就好過攞口碑啦。咁但係都去到即係成10幾20集嘅陰陽路啦，即係始終都對Simon 嚟講咧，都係一個算唔算事業上邊一個嘅記印咧？呢一段嘅電影，即係幕前上邊嘅嘢，我絕對會啦。係咯，其實我參與幕前演出其實唔算電影或者電視劇唔算好多噶。其實我主要嘅喺幕前嘅工作係主持，即係以前主持《歡樂今宵》啊、《勁歌金曲》啊，各樣各樣咁樣。咁電影就都叫做拍咗一系列古惑仔嘅電影啦，即係咁啦。咁但係即係最令人有最大印象都係鬼片啦，特別係陰陽路啦咁樣。咁所以係絕對係我自己即係工作嘅領域上邊一個好大嘅印記嘅。咁同埋我拍嘅時候嗰幾年的而且確對我嚟講係一個歡樂時光嚟嘅，因為台前幕後係合作得好開心，嗱咁啊一陣間先再講下拍嘅時候有啲咩靈異事件啦。呢啲大家最想聽嘅，咁但係我哋即係呢一 part 人氣在先，即係反而都係想傾下偈多啲。嗱咁啊，因為有呢一個靈異節目開始啦，就喺新城啦，嗰陣時係驚叫1點鐘啦。咁我當時都喺新城工作啦，就係見住你哋開呢一個節目嘅。其實點解會構思呢一個1點鐘嘅鐘數開個靈異節目咧？當初嗰陣時其實我嗰陣時喺新城係處理緊2個其他嘅節目嘅，一個叫做香蕉俱樂部啦，咁一個叫做一個電影節目啦。咁後來嗰陣時我哋嘅 GM 即係阿陳健先生咧，就喂，不如你同我晏晝做一系列嘅節目總監，就專係去設計一啲節目俾年青人嘅。就與此同時，夜晚你同我做一個節目，就做乜都得噶啦咁。咁我諗啦，我細個嘅時候，我成日聽收音機，咁我最中意聽嘅其中一個就係鬼故節目，秋燈夜雨啊，怪談啊。你有冇記得以前鄧海林都有？係啊，我啱啱電話烽煙同佢傾過偈啊。係啊，鄧海林有一個好驚嘅節目名，我唔記得咗。哇，嚇到不可思議，不可思議係啊，不可思議的乜乜乜。咁我細個成日聽佢節目，咁我覺得哇，即係鬼故得㗎。咁我成日覺得即係鬼故有個基礎嘅，即係有個聽眾基礎。有啲人係會聽嘅。咁我就同阿 Philip 講，喂，老闆啊，不如俾我開個鬼故節目啊！好奇怪喎，陳英傑當時話鬼故啊，得㗎喎。係咩？而家唔興咯，因為好奇怪，啱嗰一排咧，或者嗰2-3年咧，商台同港台都冇鬼故節目，即係又停咗啦，停咗幾年，咁冇，咁我就係因為咁我先想開，咁但係陳英健先生就覺得因為咁樣佢唔想開，OK，咁我話嗱，如果人哋唔做，我哋去做，起碼少個競爭對手啊，咁佢嘅角度就係人哋唔做，我哋做好蠢㗎咁話 OK 好 Philip 嗱，不如咁樣，你俾我試，即係試2個禮拜。試2個禮拜，即係10集。OK，唔得就接咗佢，收檔，當冇做過，得咪繼續咯。點知我做咗2集之後，跟住阿飛喂，得啊，繼續做啊，一做咗2年，佢2年幾3年，係咪做咗係啊？喂，佢得嘅意思係即刻聽到好多 feedback 啊，聽到好多 feedback 啦。同我哋每日都有，即係都有做 survey 咁啊，即刻知第一集出嚟就知。但係嗰陣時由於因為有台譬如商台、港台都冇嘅時候，咁新城第一次做咧，更加喺個宣傳嘅推廣要做多好多功夫。係啊。咁我記得嗰陣時就同一班即係智囊喺度諗，其實唔係一班，得個2個，加埋我3個。嗰陣時係有阿鋭㗎係嘛？阿鋭就係做幕前啦，即係做咪前。係啦。咁我後邊仲有2個即係。同我一齊做開電影嘅編劇就諗下點樣，即係我舉個例，譬如話開記者招待會，咁當年啱啱出道嘅謝霆鋒啊、陳曉東啊 call 晒嚟啦，古天樂啊全部 call 晒嚟，咁就一般嘅記者招待會多數喺間酒店個 ballroom 開，咁我哋走去墳場開，係咩？喺邊個墳場啊？唔知咩墳場開，係你去2個墳場啊，其實一個和合石，一個寶福山，咁 call 晒呢啲歌星啊、演員啊、袁潔瑩、袁詠儀乜都 call 晒嚟，咁變咗喺個平面推廣上面，報紙有內，你知記者最中意，即係最怕你太一般嘅啫嚇，你喺墳場我覺得哇，聽日大字標題，咁首先喺個推廣上邊就叫做見到啲成績啦，咁而喺第一集入邊就開始做啦，咁
我諗我做鬼故又有個即叫做我自己喜歡嘅個人風格。我做鬼故我唔中意淨係坐度講，我中意叫多啲。即係我睇鬼故話，我比較喜歡由科學角度去睇。我覺得由科學角度睇鬼故咧就更加恐怖啊！點解咧？因為科學角度解釋唔到，都解釋唔到啦。咁真係好正啊！即係好過淨係揾個風水佬去解釋啊嘛。咁我就會揾好多醫生啊、精神科醫生啊、堪輿大師我都揾嘅，即係各方面嘅人，或者一啲宗教界嘅殿堂級人士啊，又或者香港有個 UFO 協會啊、雲海啊，咁佢哋都係即係好多人都會嚟呢個節目，變咗我當時嘅節目就好多元化，咁就因應咁而個 rating 就叫做合格。甚至乎係幾好啦！仲有我一個禮拜5日啦，咁我4日講鬼故啫，我一日淨係講夢，乜都唔講，淨係講夢。哇！原來講夢嗰集係仲高 rating 喎，因為好多人會發夢噶嘛，係人都發夢啊！即係你男好女好，各階層各年紀都會發夢，夢永遠都係一個謎。咁但係佢分析夢嘅時候咧，原來個趣味性更加高。咁你知好多人喺個夢入邊都見到鬼㗎，係啊！咁所以我可以楞埋一齊講咯。咁嗰時係驚叫1點鐘係做得好開心，但係潘紹聰我想話俾你聽，但係都做得好辛苦。點解咧？哇！日日做，每日做2個鐘，仲要有嘉賓，仲要做好多前奏嘅工作喎，即係譬如錄音啊。係啊，嗱，我就好中意揾啲嗰陣時，好中意揾啲電影演員落嚟錄2個鬼故，譬如揾下當年嘅影后啊袁詠儀落嚟又錄2個鬼故，哇！劉德華落嚟錄2個，咁我要同佢錄音啊，即係要寫稿啊，準備俾佢哋講。嗰陣時做2個鐘頭節目，我記得我淨係為呢2個鐘頭節目，每日係要用6至7個鐘頭嘅準備功夫去做呢個。喂，每日喎，咁我6至7個鐘頭準備呢2個鐘頭功夫，但係我仲有其他節目要去監管。我嗰陣時仲有香蕉俱樂部1個禮拜做1次啊，但係仲有一個每日出節目叫假如生命只剩1小時喎，呢個都知啦。哇！真係嗰陣時，我後來真係覺得個人瘦咋。呢個又要嘉賓噶嘛？你每集嘉賓又要執稿，又要好多準備功夫。嗰陣時我平均係15個鐘，全日都喺度。我見你都知啊，差唔多係即係着住拖鞋翻工嗰啲咁嘅款。咁後來做咗咁嘅生活過咗3年幾，真係頂唔順啦。即係攰啊！個人實在太攰，又冇時間陪屋企人，又乜都冇，又放唔到，即係都冇，就出唔到去做任何嘢。咁適逢就係陰陽路嘅開始啦。咁我嗰陣時啱啱我想離開電台，咁陰陽路嘅開始，咁我哋不如試下出去做電影啦。係咁就適逢又 K 寶又有個新台開叫娛樂台喎，又要開始又要開一個新台啊，就叫我去處理一晚。咁嗰個就係叫怪談啦，嗰個仲辛苦。不過嗰個一個禮拜1次啫，咁咯，都唔同。你知電台日日做就日日都唔停啊嘛。日光唔使外景噶嘛，基本上淨係做廠啫。唔係啊，要外景啊，但少。開頭有少少，但係後來就輕勁啲做廠。但係做廠就1個鐘頭節目都要成10個鐘頭 preparation 噶。咁啊係嚇，但係1日啫，1個禮拜1日，咁我仲可以控制到啲時間。我記得嗰陣時就唔知拍陰陽路第幾集去菲律賓4個月。我每個禮拜翻嚟1次就係做。又做嗰日係啊，跟住做下喂真係唔掂啦，真係冇時間，又做咗2年又停咗。咁我覺得即係後有來者，我覺得後邊啲人都好做得好好，咁我不如停一停啦。咁所以變咗即係鬼王呢一個名稱咧，就嗰下嘢就開始奠定咗。其實我又唔好中意呢個名，我話俾你。係咩？點解？我真係唔好中意呢個名啊！呢個名係嗰陣時邊個俾你嘅？其實王維基。王維基先生係咁啊，同阿胡雪麗小姐，即係嗰啲即係殿堂級嘅傳媒人啦。咁嗰時你記得科技股咪爆到好勁嘅，00年、01年咁。係嚇嗰陣時我自己都簽咗幾個網啦，參與過幾個網啦咁樣。咁其中一個網就係黃生去處理啊。咁你知佢橋王嚟噶嘛？喂，咁個名咩名？佢話鬼王啦咁樣。你知唔知我係見到報紙先知㗎？我通常都係喎呢啲。4大天王都唔係佢哋改嘅，都係俾人改嘅啫。鬼王跟住佢，你知阿黃生好大手筆㗎嘛？一嘢就審各大平面雜誌廣告 full page 咁啊，巴士站咁，路虎都喺度㗎，我記得。路虎都有份，我哋成隊 team 咁㗎嘛。咁就係從此就鬼王。係啦，嗱呢個名咧，即係來得不易嘅，我又覺得，即係當然你要食得起呢樣嘢咧，先至有呢個名一路去傳頌落嚟。我覺得，但係你覺得做咁多年鬼故，其實好多人都話咧，即係我自己有時都有人同我講啦，喂，唔係有一條咁嘅命，或者唔係有一啲咁樣所謂殺氣嘅説話咧，就可能頂得到呢啲嘢嘅。你覺得係唔係嘅？
會唔會即係做呢啲嘢嘅説話咧？係好多人都係咁講，係咪好多人都咁同我講，不論我啲朋友，但係即係老實講，你覺得係咪咧？我真係唔知覺得係唔係，但係我唔覺發生喺我身上。其實我都係嘅，我唔覺，我都係一個好即係正常嘅工作係咯，我處一個好平凡，甚至乎好枯燥嘅生活咯。我都係，我又冇話特登又要去拜咩神啊，或者點樣，即係個工作上邊嘅資料搜集我就會去做啦。但係平時我都唔會話點樣日日去睇風水啊，哇日日裝幾炷香啊，日日喺度又話乜又話乜咁，即係我冇，我都過咗好平凡嘅生活咁。但係即如果譬如拍鬼片或者係做資料搜集嘅時候，梗係會有呢度去嗰度去，搜集呢個廟係乜嘢，咩叫 UFO 嗰啲咁嘅嘢，梗係有啦。除此之外，我真係自己我唔會覺得一定要咁嘅殺氣先食到咁嘅節目咯。即係嗱，你好簡單，你睇下好多做喜劇嘅演員或者導演。其實佢哋嘅私生活一啲都唔好笑，平時唔笑添㗎，唔講嘢添啊，係啊，嗰啲嚟嘅喎。即係佢做嗰樣嘢，係啊，同佢個真係佢接觸嘅所有嘢未必係一樣咯。佢即係你見到佢嗰樣嘢，只不過其中嘅工作嘅範疇啫嘛。即係你就算一個醫生，佢唔會喺屋企同啲仔女食飯嘅時候都講病啊嘛，係嘛？咁咯。但係你覺唔覺得即係有啲人會做呢類型嘅節目咧，可能有機會影響運程，但係有啲又覺得唔係喎，可能即係好似Simon 咁啊，開創咗另一啲嘅事業咁樣，即係幾大極端嘅。你覺得會唔會咁樣？即係睇下你點樣把持喺呢一樣嘢裏邊，或者個角度，或者你個嗰個宗旨啊，其實係啦。我係想講其實個宗旨好緊要嘅，因為我個宗旨就係即係做鬼節目、做鬼故，我就一定由科學角度去睇嘅。嗱，由科學角度睇咧，有啲人會覺得哇，你即刻。你即係話呢個世界冇鬼啦，即係咁中意聽啦，係啊，我唔中意啲嘢嘅。但係如果諗深一層，如果你更加由科學睇鬼咧，個趣味性更加高。你見到嗱，你睇譬如睇戲，你睇到一啲戲入邊嘅情節，哇，好多科學家攞晒啲電腦啊，攞晒紅外線燈啊去探，即係你覺得哇型好多，就好過你見到個。通常即係見到個師傅揸住粒矛咁樣，揸住兩碌啲金錢劍耍下咁，揸住個羅庚飛嚟飛去，又話作邪作鬼，你會覺得哇 bad taste 喎呢啲即係咁，即係層次唔同。係啊，即係你選擇我就個選擇呢一種，我就比較選擇即係科學性啲嘅。咁你有冇喺做節目嗰時嗱？我知有啲人咧中意熄燈啊，又中意即係古靈精怪啊，即係搞啲咁嘅嘢㗎嚇。你自己會唔會選擇呢個方向咧？我冇，定係冇啊？我冇。如果做電視咪應該呢個係做電視應該咪幾光咪有幾光咯。不過如果即係電視台嘅導演中意咁啲，我冇乜所謂。咁如果喺以前喺新城或者後來我喺商台、港台都有講過鬼故啦。咁有啲嘉賓或者有啲我合作嘅 DJ 咧，佢哋中意熄燈嘅，我就冇乜所謂。因為我從來唔怕黑嘅。我從來唔驚呢啲嘢。好啦，係啦嗱，如果你即係或者亦回應翻嚟頭先所講嘅嘢啦，係咪即係食得起？如果你話即係要我揾一樣嘢覺得係食得起嘅就係，我諗我由細到大我都唔怕黑啊，唔怕驚鬼啊，一個人喺屋企我唔會驚。即係冇諗過呢啲嘢，其實從來都冇呢啲嘢影響過。冇影響嗱，我即係譬如拍鬼片就部鬼片都係和合石㗎啦，就部鬼片都去。靈堂咧，一定去嗰度拍，一拍就10日8日通宵噶啦，因為每日頭拍噶嘛，多數日頭拍。我真係從來我都唔會去到嗰度驚，唔知點解，因為可能即係咪啲前輩講老土啲講啊，即係你冇做虧心事，有咩好驚咧？即係從來都冇去即係接觸過呢樣嘢，或者真正去接近啲呢樣嘢冇嘅。唔係，其實個接近好近嗱，即係我哋拍咁多鬼片嘅時候，嗱呢個場景啫，唔會嗰度場景係真噶嘛。我知係，即係我哋喺和合石拍外景，一夜晚食飯都係咁開張台咁喺度食飯，一齊食㗎啦，一齊食㗎啦。咁啊裝香俾佢哋，唔係工作人員會裝。係咁，譬如去殯儀館拍戲咁，亦都係拍親就10幾個晚上咁食飯又係咁，傾偈又係咁，攰得就瞓喺嗰度都係有啲梳化咁，就即係我哋自己會帶啲嗰啲叫凳啊、席啊，都係喺嗰度瞓，咁我就冇驚。咁當中咁多年就梗係拍過有其他嘅演員或者其他工作人員，哎呀我領嘢，哇我做咩？即係梗會有聽過或者見過啦。咁但係喺我嚟講，我真係冇一啲都冇，一啲都冇。咁即係
呂陽係冇撞過鬼嘅，我冇裝過鬼，我都想鬼王係冇撞過鬼嘅。我都咁嗱，因為鬼其實係人都想見下鬼係點㗎啦。即係你有諗過鬼想見下梗嘅都有啦，即係鬼永遠都係個謎啊嘛。嗱，其實鬼有一似靚女嘅，點解咧？即係如果我話俾你聽有個靚女，哇，好靚，5尺8寸高。長髮披肩，長髮披肩，沉魚落雁之貌，閉月羞花之色。咁但係你見唔到啊，潘紹聰。咁你咪我想見下。因為其實我講嘅嘢都係一個謎嚟嘅啫嘛。我話有個靚女，我話佢好靚，咩都係我講嘅啫嘛。你有冇見過？你冇見過。咁你梗係好想去見。其實鬼魂都係咁嘅啫，UFO 都係咁噶。即係老實講，個個都話見過 UFO。咁你除非我親眼見到嘅啫，否則我真係好難相信咯。哦，即係你唔信嘅，其實都而家。唔係我信啊，得嗱，我信同我未見到係兩回事嚟嘅。即係等於我頭先同你講有個靚女，你可能信呂陽咁講，真係有個靚女，但你未見到係另一回事啊嘛。即係等於風咁，你有冇見過風係點？我未見過，但係你知道風係存在噶嘛？你只會見到風吹落塊葉度，塊葉喐啫。即係呢個反應啦。呢個係一個反應，但係風係點樣你見唔到噶嘛？但係如果有機會，我真想見風係點嘅，你一定會想去見。咁呢個係永遠一個謎嘅。我諗人嘅一生咧，永遠會有呢啲永遠的謎嘅。就係因為有呢啲永遠的謎咧，先至可以個遊戲繼續。呢個人生先好玩。係嘛？如果有一日俾你見到個鬼，哇！鬼驚嘅咁，大煞風景啦。嗱咁，但係我相信咧，好多啲聽眾咧，即係雖然頭先呂陽就話冇見過鬼，但係佢哋都覺得唔收貨㗎呢句説話。我相信，因為佢哋今晚等住聽你講鬼故嘅。嗱，我相信總有啲嘢啦，或者喺電台啊，或者你聽翻嚟啊，片場嘅嘢啊，一定好多㗎啦，呢啲嘢係咪先？即係如果唔係冇咁多創作嘅嘢啦。其實我都想補充少少。其實我呢10年8年咧，我不停咁樣俾人問同一個問題，就係阿雷生，你成日你見到喎，但每一次，其實我喺好多個訪問啊，不論電台訪問、電視訪問，我冇呢啲能力嘅。啲人哋覺得我要有陰陽眼啊，我都好羨慕有陰陽眼嘅，但我真係冇見過。只不過我其中嘅工作嘅範疇係叫做鬼故咁解嘅，同我有冇見到係兩回事咯。我都好想見，但係我冇呢個咁啊能力。你冇嘗試揾啲人去？喂，不如你搞我，開下隻眼見下咁樣。我試過，有試過，係因為做節目關係。因為做節目啦，我幾個節目，甚至乎都拍過戲，去過馬來西亞，去過新加坡，去過國內，去過泰國，但係見到好多佢哋話殿堂級嘅師傅，蒙住眼又作符，又呢樣嗰樣咁樣啊，開眼，我就見唔到啦。咁但係我哋去咧就一班人嘅，即係10個8個咁，有啲係聽眾，有啲係工作人員，咁有啲喺隔離就話有見到啊，跟住見完又喊啊咁嗰啲咯。咁但係因為始終係佢見到啊，所以個反應係佢嘅。咁我只不過一個旁觀者見到佢嘅反應，我報導翻件事出嚟，就唔係我親眼哇去新加坡，哇喺鬼王德，真係我叫鬼王德。咁啊哇！即係我睇到，咁我真係睇唔到喎。咁我咪講我睇唔到，但係我隔離嗰個佢話佢睇到。咁有時我節目我只係報導翻呢個景況出嚟。咁但係可能有啲人聽完之後耳濡目染之後就覺得你都睇到咁樣。咁其實我真係睇唔到。好嗱，咁啊，其實咧好多網友咧，即係都喺我哋嘅留言啦，就話同阿雷生打個招呼咁樣喎，都好係啦，好耐冇聽見你嘅聲音咁樣啦。嗱，一陣間呢，即係大家有興趣，即係或者同阿呂陽分享下你啲真實嘅靈異個案説話，都可以打嚟28927889289嘅。咁又或者你而家喺網上邊啦，有啲任何問題啊，都可以即係打上嚟，我哋都會睇得到嘅。又或者咧，我哋開咗 MSN 嘅，就係 hkreporter.com.hk 咁啊，我會 at 你噶啦。咁啊，好啦，到時大家又可以傾下偈咁樣啦。好啦，咁繼續都同阿Simon再傾啊，咁啊一啲喺無論電影啦，或者電台上邊，甚至乎即係你之後啦，都出咗嚟，即係做好多同或者靈異有關嘅節目啊等等咁樣啦。嗱，頭先講開就話除有線啦，咁啊去拍過好多嘢咁樣啦。咁就話有時真係感應唔到，我都係自己感應唔係太多呢樣嘢嘅。上次就係跟咗佢哋嘅 crew 啦，就去台灣啦，就試下就真係聽個師傅講，就所謂嗰啲嘅觀落陰，就落去所謂遊地獄啊咁樣啦。咁我自己就我試過係咪啊？我試過3次，係咩？一次喺香港，一次喺台灣，一次喺馬來西亞，我試過3次。你最大感應咗啲咩咧？我最大感應就係冇感應。
嗱，我乜都冇即係其實3次都係咁嘅。係我諗類似啦，都係一班，即係我哋全部一班人啦。係有譬如如果去馬來西亞就有馬來西亞嘅觀眾啦，台灣有台灣啲朋友啦，係香港就香港啲有線嗰班觀眾啦。一班人坐盤膝而坐，係就揾把黑布蒙眼住眼。係咁據聞嗰把黑布咧就作咗法㗎啦。係啦，跟住其中有個主持喺度念念有詞啦，咁跟住又灑水呢樣嗰樣啦，乜都指定動作除鞋咁樣啦，記得係乜都有啦。係啦，咁啊，即係佢就淨係叫我哋即係盤膝而坐，冇雜念，去靜坐。咁我咪靜坐咯。咁我靜坐，我反而覺得好舒服，因為前一晚拍通宵戲，我都想瞓覺。咁但係咧，每一次平均有20個人，而有每一次都係3-4個咧。靜坐完之後，其實嗰個靜坐大概係5-6分鐘嘅。係咁每一次都有3-4個人靜坐之後咧，有啲人呈現嘔吐啦，有反應，有啲人又好激烈嘅反應喊啦，喐手喐腳啊。咁佢哋就話係真係落到去啦。咁佢哋都見到好多即係幽暗處嘅小橋流水啊，一啲酷刑啊，即係佢哋自己一個咁嘅影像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只不過係你知中國人其實有好多前設嘅。係個中國人前設有18層地獄嘅，有歐里根嘅，有孟婆橋嘅。咁我覺得就係因為呢個5-6分鐘嗰個靜坐，而影響到佢哋啱啱又夾雜到佢可能嗰排佢自己嘅心情影響之下，你知特別好都市人好多都市病嘅，失業啊、失戀啊、失意啊，咩都有啦，即係咁就啱啱有咁啱得咁撞啱，而令到佢哋有咁嘅情緒去到咁嘅境況。即係我嘅分析就係佢哋因為第一時間係想做呢樣嘢啊嘛，所以個腦裏邊就已經有呢咁嘅幻想咯。等於催眠啫嘛，即係嗱，我試過俾人催眠咗好多次，都係唔得嘅，都係唔得，因為催眠就係嗱，我簡單啲講，催眠就係你聽佢講，你就催到眠咯。你唔聽佢講，你一樣係虎虎生威，瞓着一樣係咁。其實睇下當你自己個意志力去到邊度。如果你個潛意識話俾自己聽，不如你聽佢講啦。嗱，有啲人催眠戒煙會成功嘅，有啲人催眠戒煙唔會成功嘅。咁如果你真係嗰下，即係俗語叫你聽佢支笛，可能會達到某一個境界。如果你想辦法聽佢支笛，而你都聽嚟聽去聽唔入耳嘅話咧，咁一切嘅催眠，一切嘅所謂遊地獄啊，呢啲都係徒然嘅。但係其實你係抱住咩？嗱，好視乎個人嗰個性格，同埋嗰排嗰個人嗰個心情去決定。咁你做緊呢樣嘅時候，你係抱住咩心態？嗱，我咧係有少矛盾嘅。第一，我係唔係好想落到去嘅，即係我係少驚嘅。咁我就企圖咧就唔係太聽佢講嘢，或者唔係太進入佢嗰個語言嘅空間嘅。咁所以我唔係太成功，我只係見到一點火曾經出現過啫，咁樣。咁但係你又會唔會係其實會係點樣咧？我反而更加平靜。因為嗱，我要保持更加一個客觀嘅個心態，因為我係主持，即係我保住，喂，如果落到去睇啊，不妨。咁我抱住一個好平靜、好平常心，咁蒙住對眼咧，我一啲火都見唔到。我反而你知，人蒙住對眼，你眯埋眼眯埋得耐咧，你係會有少少一點白光。咁其實呢啲係醫學上可以解釋得到嘅。咁我就係咁樣咯。但係你個腦裏面有冇諗緊其他嘢咧？諗緊我一陣間食咩好咧，定係點咧？完全冇啦，已經完全放鬆晒，完全聽佢講。咁但係我諗係即係性格使然，即係我真係入唔到，同埋與此同時啊，2-3分鐘就坐我隔離或者坐我後邊嗰個已經喺度嚟緊料，喺度即係搖晃個身體啊，喊啊，喺度舞手弄腳啊，咁我已經覺得咦大鑊喎咁，但係作為一個節目，作為一個娛樂節目啦，係要呢啲噶嘛，係要呢啲，咁我覺得哇得啦掂啊呢次嘅比賽嗱，即係我其實如果你問我咩心態咧，其實我應該都係憑一個幾商業嘅心態。不過喺一個過程入邊，我就盡量保持平常心咁解。即係如果你覺得哇好驚，但係個出嚟嘅收視率唔好咁，都係徒然。嗱，點解我問呢個問題咧？嗱，因為你講咗啦，一個 entertaining 嘅節目，點解唔類語讓自己扮係進入到呢個空間？哇，仲唔爆？嗱，好多人係咪先？好多人都即係即係我啲朋友成日同我講笑啦。喂，你應該會做下戲啊！人哋問你見唔見鬼，你梗係見到啦。你直頭開個教啊，雷教啊，即係咁樣。咁但係我唔係呢種人啊，即係我唔係開個教啊，或者我唔即係節目高收聽率或者高收視率，同個節目主持人係咪講緊大話？我覺得分得好清楚。即係如果你
鬼故節目裏樣，你話俾人聽，你成日見到鬼，呢個係一個大話嚟噶嘛？因為我真係見唔到噶嘛。咁但係冇人知見唔到嘅喎。係啦，一你就可以繼續行呢個大話。係啊，但係始終有一日，你呃人唔到幾耐，同埋你最大鑊，你每日呃自己好痛苦嘅一件事。我就覺得最愚笨嘅咧就係呃自己。咁做得唔開心有咩意思咧？咁我選擇後者咯，我就話俾人。即係其實你都諗過呢一條路嘅，係咪？我冇諗過，但係我啲朋友成日同我講，或者甚至乎嗰陣時某機構啲老闆都咁同我，喂，你不如。講啊大話你見到啊！哇，潘少忠喺後邊有隻嘢，哇，紅色嘅眼啊！哇，着住古裝跟住你小心啊！喂，如果我係咁做，我同嗰啲祈福黨有冇分別啊？我諗你冇攞錢嘅，你明我講咩？我同祈福黨冇分別，即係做一個鬼故節目主持人，同埋做一個有質素嘅鬼故，同你去做祈福黨係兩回事嚟噶嘛？嗰啲係。即係好唔道德、好唔型嘅嘢咯，唔道德就唔型噶啦。我覺得做鬼故最緊要都係型嘅啫。係嗱，所以我就覺得，即係點解頭先講到個宗旨問題，可能就係呢一樣嘢。係啊，宗旨要揸得好緊。係，因為如果有啲人就係咁所謂吹水嚇，即係講到哇有幾大見幾大啦嚇，有幾驚見幾驚嘅説話啦，我覺得某程度都係影響咗自己嘅一啲。即係靈界上邊咧，嗱，其實我題外話講多少少啦，即係我唔係話去針對某一種人，即係我喺娛樂圈做藝員都做咗成接近20年啦。咁喺20年入邊，我見盡無數好多藝員，又去揾呢個師傅，又去揾嗰個師傅，成個東南亞去揾晒，菲律賓都去埋咁滯啊！香港亦都有幾廿個咁。好啦，我而家回頭一睇，嗰啲師傅唔見晒。唔知去邊？唔知去邊？點解？即係我都有去做燒酒，見過呢啲師傅啊！呢啲師傅一嚟就上身，一陣又話大鵬展翅，一陣又話哇咩龍飛鳳舞啦，喺度哇又噴火又燒香咁樣，又揾支香插自己嘅喉嚨，都有啊！真係見盡啊！我覺得嗰啲係雜耍嚟嘅啫。反而我覺得，如果你真係有一個你信嗱，譬如基督教，佢係信有鬼嘅。你不如就去一個叫做名門正教，係一個正道去揾自己一個宗教信仰，就好過今日去揾呢個師傅，聽日又入東莞揾嗰個師傅，後日喺中山啊乜咁樣，即係冇意義嘅。咁但係查實你接觸過咁多一啲所謂一啲奇人異事咁樣啦，有冇一啲你真係覺得，咦到而家呢一刻，都然覺得哇你堅啊，你勁啊，我雷宇揚都信你，有冇？冇一個都冇。嗱，我真係見過好多，係咯，我真係見過好多。嗱，我求其都可以講啊。如果即係我諗，如果網隔離有啲比較好似類似接近我同潘少聰咁年紀，都應該大概記得10年至15年前有一個姓張嘅奇人異事。你寫俾我睇先。拍戲都拍過噶啦。姓張拍戲都拍過噶啦。咦？出面有人知喎。係啦，係啱啦嚇，係啊，我睇唔到張乜勝哦，拍戲拍過啦，拍戲拍過啊嚇，即係我見過佢，佢係即係佢可以即刻攞盒藥丸燉一粒藥出嚟嗰啲咧，即刻可以將你件皮褸擦出火嗰個啊！哦，記得啦，記得。咁啊，當然記得知道。當我哋未見過嘅時候，聽到喂有個高人咁啊，哇！即係好驚奇啊！咩高人啊，撲到去見啦咁。咁當年我就其實我見過2次嘅，咁2次都係同一啲阿倫啊校長啊。但係做嘢見定係唔係做嘢時間見嘅？我哋去做，我哋去登台，唔係我哋去登台，我哋登台。咁啊，唔知點解直中就有人帶佢嚟，就喺我哋宵夜。咁啊，好多人都喺度㗎，夏雨啊、譚詠麟啊都喺度，好多人其實好多智慧，好多見過。咁大家見過，喂，一定叫佢表演啲嘢啦。咁啊，真係佢直頭係表演咗一啲我哋聽過嘅嘢，即係譬如喂，潘少忠攞件外套嚟。跟住可以即刻就燒着你嘅外套，或者你而家走落去街買樽藥，封實嘅，佢即刻可以燉2粒藥丸出嚟，即各樣你聽過嘅嘢啦。但係其實唔止係我啊，在座好多人一睇咧，就知道其實佢唔係穿崩，其實佢係個咩人咧？佢唔係特異人士，佢只不過係一個魔術師啫。你明我講咩？嗱，你有冇見過馮德倫玩魔術啊？一樣好驚奇，佢
但佢話俾你聽嗰啲係魔術嘛。但係嗰個人唔會話俾你聽，係啊佢話嗱，馮德倫就話俾你聽嗰啲叫魔術。係啊，但係嗰個人就話俾你聽呢啲叫特異功能，其實有乜特異啫？一啲都唔得意喎，咁啊。點解你真係唔信咧？我睇住噶嘛，你睇住佢真係有啲睇啲穿崩位噶嘛。係啦，我就頭先問你有冇穿崩位。喂，你記唔記得我哋嗰陣時新城咪有個 Harry 哥哥嘅？係啊，係啊，佢咪魔術師係啊。佢有時喺我哋咪好多慶功宴都叫即席玩幾招，佢成日穿崩㗎嘛。其實唔應該嘅，我哋成日笑佢㗎。咁就你睇到啲穿崩位㗎。哦，即係俾你睇到，原來唔係俾我睇到，俾好多人都睇到。係咩？不過大家唔出聲。不過而家因為都過咗10年8年啦，而呢位所謂嘅特異功能人士亦都唔知去咗邊。咁我而家先講，即係同大家分享我經驗嘅。嗱，我譬如我親眼見佢燒著一件皮褸嘅。咁我睇到原來佢嘅手掌入邊咧係有2包好細嘅粉。咁嗰啲係，如果冇記錯，叫硫磺酸啊、硫鹽酸啊，總之一拍一捽咧就會產生化學作用，就會有火噶啦。其實我哋喺無線做台慶啊，做無線做台慶都做過呢啲，班都做過呢啲嘢啦。你明我講咩啊？呢位張生就攞嚟私人用途。咁即係話佢 packaging 做得好啦，個包裝係咪？如果咁講係啦，即係等大家都會信啊咁樣。咁同埋你知嗱，而家就2008年啫，即係當年1980幾年去到90幾年，即係國內嘅開放程度冇而家咁，即係我哋翻去人都係比較少，對國內一啲所謂特異人士嗰個神秘嘅面紗，仲係覺得哇好正喎，好神秘喎咁好啦。時至今日，大家都長大咗啦，而個科學嘅程度，阿楊利偉都去咗太空啦，仲邊有啲咁嘅特異人士啊？好啦，我再想重複一次啊！好啦，我當年80幾年、90幾年見嘅所謂國內嘅特異人士，包括新加坡、包括馬來西亞，我到而家。佢哋已經銷聲匿跡啦！佢又做緊咩唔知，可能做緊正堂，我唔知啊！即係冇得再延續落去，因為大家已經係一個好科學嘅人。即係而家冇乜啲人，即係所謂蒲頭喎，真係。好簡單，你而家叫條15歲嘅僆仔，你揾啲嘢表演俾佢睇，佢即刻可以拆穿你。君不見而家幾多國內國外嘅節目係專係踢爆魔術啊、術士啊，咁大家都係向科學嗰邊睇啦。嗱，如果你做鬼故做得夠科學咧，就冇事嘅。唔係點解荷里活咁商業嘅一個電影即係電影國家，佢都會繼續拍鬼片。係啊，佢拍得個科學咪得咯。嗱，咁即係話冇一個所謂有啲所謂靈媒啊，一啲咁嘅奇人異事，令到佢真係會覺得哇呢樣嘢真係解釋唔到啦。咁到而家都冇，真係㗎。嗱，如果要揾一個我，即係揾一凡我比較。都幾準啊！或者其實機又唔知咩啦，咁啊先算一啲。就我反而覺得術數，即係起命功嗰樣嘢，我覺得幾有科學嘅，即係易經啊！我覺得幾科學，即係某個程度將你一個人生嘅大方向，即係當然唔可以話星期一你做乜，星期二做乜冇可能啊！有人同你講得呃你噶啦。因為易經嗰樣嘢，我覺得係都個大方向都幾似，因為。即係佢會跟到你一個人嗰個年，即係你知每個人去到某個年紀就有唔同嘅階段、唔同嘅心情啦。咁根據你嘅命格係，我覺得幾似嘅。咁呢樣嘢我覺得係，如果你揾我最，我覺得有料到咧，就起命功啊，即係易經，我覺得。咁呢個當然都係一個好準確嘅一啲計算方式。係啊，好科學嘅嘢嚟，好科學㗎。嗱，風水都好科學，其實風水都好科學㗎。但係風水師傅，我會分好多種啊！即係如果又要你呢度擺個金，嗰度擺個咩鏡，嗰啲我又唔係好中意嘅。我反而覺得，即係如果你叫我呢度擺個植物，嗰度擺個擺盆水，咁我覺得都幾科學，都幾自然咯。但係我就唔中意擺到呢個擺個羅漢，嗰度擺兩隻麒麟嗰啲，我就好，即係我有啲個人嘅偏見嘅。嗱咁啊，即係如果過往有冇一啲？咩姑咩仙吓，即係見無盡係啦見過，即係耍唔知咩功夫吓，又話咩上身咁樣，見無盡。你有冇即係一啲你覺得係信下佢嘅？冇啊，都係真係冇嘅，係咪？真係我好蠢啊！真係，我應該講到懶勁咁啊嘛！哇，唔係我見到二郎神菜，我真係冇啊，全部都流嘢。你真係覺得係流嘢，流到爆啊！真係咩阿姑啊，咩仙啊，咩姐啊嗰啲咧，我見盡啊，見唔少啦。同埋潘紹聰，我唔係今時今日見啊，我係
都十幾年啦10年8年已經見晒啦，見到有人唔想見我啦，係咩？好多人我行入去係驚女讓你即係唔係驚，即係譬如我啲前輩，喂，我今日帶一個人嚟睇你啊，咩阿姑咁，我邊個女讓啊？佢第一佢就話哇，佢唔信我噶，唔好叫佢嚟咁。因為其實佢哋都，就算佢哋唔聽我啲節目，或者佢哋啲人都有講，喂，你冇見呢條友女讓啊，佢唔 buy 喎。喂，但唔知點解娛樂圈啲人咧，好多身邊都係識撩阿姑咩阿姐啊，總係叫你上去睇下佢啦嚇。但係我想講，唔單止係娛樂圈，其實任何行業咧，都會有一個即係好奇嘅心理。我見好多我好多唔係醫生嘅律師嘅朋友都會咁嘅，地產界啦。好多啊！即我反而覺得喺冇一個領域係話娛樂圈又多，非娛樂圈又少。其實任何一個正常嘅都市人咧，佢都會憧憬自己嘅前途係點。當你去即係問自己嘅前途係點，你就會依靠呢啲啦。你身邊為呢個阿姑，你不妨試下 no harm。即係冇乜所謂，你咪試下咯，冇乜所謂。但係千祈唔好得過於迷信啦。當然呢啲即係唔好變咗祈福。係啦，因為其實係好容易嘅啫。因為你今日聽呢個講，聽日又聽嗰個講啦，你嘅思緒咧就好容易出現呢啲。即係譬如你啱啱講乜菇嗰個，我覺得真係好笑嗰啲。即係佢叫我點住香，即係一嚟到點住香，咁啊點住香。跟住佢就喺度熬啊，喺度揈頭啊，喺度唔知點解揈，雙眼反白。嗱，係咁喺度揈價嚟㗎，啲公價。佢其實佢一個廣東話都講唔正嘅一個，但係鄉下話喺香港邊度㗎？佢其實佢係國內嘅，就落嚟香港，久唔久落嚟香港，就係有啲娛樂圈人士就係啦，又話佢嗱好難得嚟香港㗎，得3日實真就排晒隊咁樣啦，永遠都有呢啲。咁我好啲唔使排隊，一嚟就即係叫我裝住香，跟住就揈頭，雙眼反白就講，佢有個翻譯嘅，因為佢係講緊啲一啲方言啦，唔知點話咁樣。咁就話啊，你咧冇乜問題，身體冇問題，但係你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咁我話咩啊？好緊張啊！咁我嗰陣時我嗰陣時係36、7歲到啦。佢話你30幾歲，你唔娶老婆唔得㗎。啊，上邊有對眼望住啊，邊個望住？你啲祖先望住你。咁我覺得講完啦已經得啦。我都識講喎呢一個，我自己都識同啲我阿班人喺度講啦。即係我結唔結婚？咁佢好流喎！如果講呢啲説話，係人都識大路咯，流到爆喎！呢一個大路到爆咯，係咯。咁呢個真係唔得喎！呢件事咁樣。但係我想話俾你，通常都係咁樣啊，係嘛？即係起碼佢可能佢入咗一啲嘢，佢等你信咗先。即係佢，但係啊，係咪先？我反應係，唔係咯？奈何我即係一般人梗係會信咯，但係你係女羊啊嘛，問題係即係身經百戰。其實我咁睇係咪？唔係因為我女羊，其實好多如果你對自己有信心嘅人咧，都應該冇。因為好多類似呢個人咧，佢哋講啲嘢一嚟就講啲大路嘢先啊。嗱，譬如佢最興，我覺得最興嗱，喂，最近有啲唔如意係嘛？最近係咪有人喺度？有小人，係嘛？做嘢係咪唔好？瞓得唔係幾好啊？瞓得唔係好幾好啦，脾氣係咪暴躁？嗱，揸車小心啊！喂 ，come on，真係超大。但係有啲人嗰排佢真係情緒低落嘅時候，中，哎呀，係啊，我有人針對我，係我盡量翻工。唔係㗎，你上得去一半都中啦，其實係啊，係嘛？即係已經係即係你已經投懷送抱咗一半啦，咁你實中㗎嘛？咁可能就係因為我係大部分都係做所謂嘅資料搜集，我就變咗比較客觀啲或者硬淨啲咁上去，咁我就會睇到哇，原來係笑話一則嚟嘅啫咁咯。係，咁有冇覺得即係唔開心嘅咧？嗱，我做呢類型節目，我梗係希望即係揾到一啲哇堅嘅嘢，哇即係要我信嘅阿姑咁樣，咁我先希望即係嗰件事繼續可以講落去。但係個個我都覺得唔係個咁樣，即係會唔會覺得唔開心？我就冇唔開心，我反而覺得幾過癮。但係就即係嗰個神秘面紗就越嚟越唔神秘，就呢樣嘢令到我好唔開心。即係你細路仔覺得哇，呢個世界應該係有鬼嘅，係咯，呢個世界應該有 UFO 嘅。我而家15歲，我諗我將來30歲嘅時候，應該 UFO 都落到嚟噶啦。係啦，咁結果未到啦，仲騎劫我上去添咁樣。神秘面紗，嗰個面紗越嚟越薄。即係你都會覺得係咁樣，好遺憾咯，我覺得，我覺得反而但係我又咁睇喎，而家我哋咁嘅年紀就覺得遺憾啫。
即係喺市面上，可能一個14歲嘅後生仔，佢覺得都仲有好多憧憬，唔係嘅，哇，都仲有嘅。總有一日我有陰陽眼嘅，哇，鬼係有嘅，UFO 遲早落嚟嘅，即係咁樣。係嗱，咁所以係咪因為咁嘅説話就而近年就停晒同一啲同靈異嘅工作咧？會唔會咧？有冇關係咧？其實有嘅，真係有嘅，係，唔係因為人始終工作，我覺得係應該分開一個階段，一個階段。咁有啲嘢我係譬如鬼故咁，我有啲暫時係唔係暫時係嗰一排唔想做，咪唯有推搪咯。咁與此同時，我亦都有第二啲要做緊嘅時候，咁咪即係人特別係人都中意試新嘢啦。譬如早幾年我就即係開始試下拍動作片啊。咁就搞幾部甄子丹嘅電影啦。咁原來喺嗰個範疇，我亦都得到另外啲嘅快感啦。你有領域感咪即係你理得嗰樣，就某啲嘢放低啊。咁其實你話我想唔想做，我都想做。譬如我今日上你節目，我覺得好過癮，我都想講下鬼故啊。即係咁啊嘛。即係但係如果你話好似以前咁長期性、周期性。就日咁樣咧，好辛苦，亦冇咁嘅時間去管理咁多嘢。即係如果你而家久唔久去做個節目，咁我覺得 OK 嘅，即係我覺得冇問題。但係好似以前咁樣係一個禮拜7日，而7日無論做緊電視台、電台、網、寫嘢、寫書，都係嗰樣嘢嘅時候咧，我諗我只可以喺嗰個階段做到咯。而家呢個階段，我會放棄。即係有啲嘢過咗就真係過㗎啦。有啲嘢過咗就過咯，同埋，但我唔會話完全唔做，我都會做。但係有即係有啲做，有啲就書你夠寫啦，書我繼續寫啦，話書展記得買，大佬。大家咁話係嘛？咁即係有啲要繼續做，因為寫鬼故咧，我都覺得係一個樂趣。但係好辛苦，因為一個人你都知，一個人匿喺斗室。真係你自己寫㗎？梗係自己寫啦。係咩？我懷疑唔係你寫嘅喎，曾經。但係嗰個個癮咧，亦都係最痛苦嘅。就係你一個人喺屋企，真係間房度，冇人陪你傾，係咁嘔咯，係咁自己嘔，係咁自己度。係自己好似寫劇本咁咯，自己講自己做一次咁，得唔得㗎？呢條橋喂做寫過呢個又重複，即係嗰個就痛苦，但係嗰個就唔使客，即係唔使人幫我，唔使去做資料搜集，我唔使揾嘉賓，唔使開咪，即係唔係其實他真有啲嘢啫嘛，咁就已經有翻啲嘢喺度啊嘛。好啦，嗱咁啊一陣間咧好快脆係到真係啦嚇，我哋真係會，因為呂揚準備咗講鬼故啊，我都想聽我哋即係演繹喎，即係你今日打俾我嘅時間咧，你話可唔可以準備一個 music back， 即係隻 monologue 咁講鬼鬼，哇，梗係好啦，我真係好少聽到講鬼故嘅，有你聽過比較少咯。唔係我話俾你聽鬼故咧，就同睇嗰個人講鬼故係兩回事。睇嗰個人講鬼故，你成日都睇㗎，你做電台做咁耐係嘛？所以嗰個空間唔同咯，就係聽嗰個永好。其實睇人講鬼故同自己講鬼故都唔係一件好樂事嚟嘅，但係最開心就係聽嗰個覺得過癮咧，咁咪得咯。咁你係咪準備咗一陣間都會有？可以。其實我就冇乜點準備，不過我有備無患攞定嚟嘅啫。咁因為我驚你失，你知好多你又好啲嘅潘紹忠，其他有啲節目主持人咧一嚟，喂，講個鬼故嚟聽下先。我會嘅，可能一陣間就嚟嘅啦，就嚟嘅。唔係話，喂，講個鬼故嚟聽下啊嘛。講鬼故係要好多好多客觀環境空間。嗱，點解我哋細路仔去露營，或者去宿營，或者幾個朋友喺某朋友屋企接近12點鐘，突然之間喂，講個鬼故你聽啦，咁啊大家攆埋好。係啊，你好少見到人晏晝12點半喺個餐廳嘈冤巴閉，喂，講個鬼故嚟聽啊！咪有噶，我哋成日都俾人問噶啦，一坐低就有冇鬼故講咁樣噶啦。就算你講得好精彩，你都聽嗰都係一個樂趣嗰個氣氛啊。但係其實我都準備咗一個你失驚無神掟埋嚟，叫我講真係嘛？係好啊！咁不如一陣間繼續有呂揚喺度，歡迎你一陣間都可以一齊喺度。好耐都冇同阿呂揚傾偈啦，或者大家以往啲聽眾咁樣啦。頭先唔知大家有冇聽到我哋嘅嘉賓，其實咧亦都喺呢個鐘數裏邊啦。嗱，繼續咧就誠邀鬼王呂揚繼續喺呢半小時裏邊咧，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咁當然啦，冇錯係呢個環節啦。恐怖在線人呂揚先生你好，係啦，可能啱啱啲聽眾啊，呢個鐘數咧先聽到我哋節目。咁今晚咧，其實就好多謝阿 Simon 啦，咁啊真係好多謝你出現。令到好多朋友今晚咧都真係有一個好大嘅期待，因為佢哋真係好耐都冇聽到你，可能喺即係咪前嘅節目啊或者說話咁樣啦。咁所以頭先嗰個鐘頭裏邊，如果大家錯過咗，最後唔緊要，你自己聽翻呢一個節目嘅重溫啊。頭先即係叫
傾談一啲清談嘅形式啦。好啦，去到呢個鐘數裏邊咧，真係講翻下啲靈異事件，又或者咧，阿 Simon 準備咗啲故事同我哋分享下嘅。嗱，其實咁嘅，即係好多大部分我接觸嘅靈異事件或者靈異故事咧，好多時都係我身邊嘅人講俾我聽。咁而我親身去經歷過嘅咧，呢個有冇？有，但係我覺得唔夠吸引。嗱，我記得我今日嚟你節目之前咧，我啱啱喺車咧，就聽到黃海芹嘅一首歌，係咩歌？晚秋啊！但係我想講嘅唔係佢啲歌啊，係想講係佢啊。點解？你有冇聽過一個關於佢嘅鬼故啊？冇喎。你有冇聽過啊？冇喎。OK，係。你有冇記得黃海芹以前有個同事叫做陳漢斯？有。香港電台一個 DJ，絕對知道。你識㗎？我識。OK，其實呢個鬼故係關於佢兩個嘅。OK。話說喺80年代尾，嗰陣時好多 DJ 咧都要去一啲中學嘅地方做 show 嘅。有一晚，黃海芹同埋陳漢斯就因為 Halloween 就要去西環潘咸道，一間中學。OK， 嗰度有6-7間中學，係男校，男校冇錯啦。知道邊間？男校就做一個夜晚嘅晚會，做司儀。係。咁當然 Halloween 就個個扮到鬼五馬六噶啦，佢兩個都唔例外啦。OK， 好啦，咁啊喺因為你知喺一個中學就冇後台嘅，咁佢兩個咧就喺一間班房，就做準備。好啦，咁啊準備出場，就由呢個班房行去個舞台嘅後邊嘅時候咧，就係一條長長嘅冷巷，長長嘅冷巷。咁有一個學生就嚟帶阿黃海芹同埋陳漢斯一齊行喺舞台啦。OK， 咁行，咁當時咧就係呢個中學生行頭，隔4-5個身位就係陳漢斯，陳漢斯後邊4-5個身位就係黃海芹，咁啊行啦，一條好長好幽暗嘅冷巷，行嘅途中，即係陳漢斯喺中間，行嘅途中，陳漢斯嘅右手邊咧就突然有人跑過，但係跑得好緩慢嘅，唔係快跑嘅，就急步咁行，佢一經過陳漢斯嘅右手邊，陳漢斯係好留意呢個人，因為點解咧？呢個係一個女仔嚟嘅，紮住一條長長嘅馬尾，着住一件鮮紅色嘅類似嗰啲小鳳仙裝。咁陳漢斯就好留意，即係剎那間好留意呢個人，因為中學生。雖然 Halloween 啫，扮嘢扮到咁足嘅，扮嘢扮到咁妖豔嘅，咁覺得佢即係覺得佢扮得幾得意喎。但係因為呢個女仔喺陳漢斯隔離擦身而過，佢唔係好快嘅啫，佢只不過比其他人快，佢就好吸引，想望下呢個女仔嘅樣。佢一行前，陳漢斯一行前幾步，呢個女仔一回頭嘅時候，你知唔知陳漢斯見到咩？冇五官白面。陳漢斯見到嗰個女仔係黃海芹。唔係笑話嚟㗎，唔係笑話嚟。跟住佢望後邊，黃海芹仲喺距離佢6-7個身位行緊路。佢再望翻呢個女仔嘅時候，已經唔見咗。你知唔知陳漢斯係呢個故事？陳漢斯自己親口同我講。陳漢斯到出場做同阿黃海芹做埋 show 都唔敢講。到第日翻到電台，佢先話俾黃海芹聽。係，我冇聽佢講過呢件事喎。咁後來咧，即係明查暗訪啦，就因為其實嗰個地方咧就係近以前30年代嘅石塘咀。咁嗰時石塘咀係一個風雨場所，亦都好多女性喺度自殺，就咁咯。咁亦都有啲老前輩就話，其實你見到，譬如當你見到靈體嘅時候，佢個樣係點咧？係只不過你自己投射。係。咁可能陳漢斯啱啱嗰晚就成晚對住佢，所以嗰個穿紅色小鳳仙裝嘅靈體就係黃海芹咁嘅樣。但我聽見咧發生喺佢身上咧，另一件更恐怖嘅事就喺電台發生嘅。呢個可能有啲朋友都知㗎啦，呢件事咁啊。咁啊，遲啲先再講啦。遲啲有機會問翻阿 Jennifer 先嚇。好耐冇見佢，我都係嘛？好啊，遲啲問翻佢係咪即係見過呢件事？但係阿 Chris 就冇見到嘢嘅，其實當日 Chris 見唔到嘢，但 Chris 知呢件事嘅嚇。佢講翻俾你聽。主角之先。OK， 好啦，嗱呢一個就引子嚟啫，呢個就等阿女楊自己發功啦，係嘛？嚟咯，嚟啊！不如講一個真實嘅個案啦。OK， 咁呢個個案即係大家都會有印象嘅。雨夜屠夫林過雲一案呢，曾經轟動一時。呢個冷血嘅的士司機呢，前後就將4名女乘客車到去僻靜嘅地方，然後用哥羅芳將佢哋迷暈，
先奸後殺。而最殘忍嘅地方咧，就係每一次佢事後都將啲屍體進行精細嘅解剖，特別將性器官嘅部分做成標本，繼而影低啲相片嚟做紀念。不過天網恢恢，最後就係因為呢啲菲林攞去沖晒嘅時候被揭發。喺林過雲入獄之後，佢一直表現得非常非常冷靜，好少出聲。而佢對自己做過嘅所有罪行，好似一啲悔意都冇。懲教處嘅職員其實都好怕同佢接觸，除咗怕佢身上嘅戾氣之外，好多人都不約而同感受到喺佢身邊有一陣陣好重好重嘅陰氣，令人卻步。有一次，懲教處嘅職員帶佢去空地上邊所謂嘅放風，即係俾佢自己行嚟行去，所謂一啲自由活動。而由於佢係屬極度危險嘅重犯，所以成個過程都會被嚴密監視。不過好多懲教處嘅職員都經過一個閉路電視，經常見到有4個半透明人影一直喺林過雲身邊飄嚟飄去。無論林過雲去到邊度，人影就跟住佢後邊，寸步不離。而最令人百思不得其解，就係呢4個身影全部都係支離破碎，手腳同身體都好似隨時會分開一樣，只係勉勉強強湊合地喺埋一齊。有一個講法就係4個被害嘅冤魂因為死不甘心，所以一直纏繞住林過雲，伺機報復。不過因為林過雲身上嘅殺氣實在太大，所以冤魂有陣時都無法埋身，只可能永遠喺佢身邊徘徊回回。嗱，先唔講呢個內容先啊，就前輩真係前輩，讀咗成分幾2分鐘，冇掠過，要俾掌聲先。呢一個好難嘅，我真係覺得。哇！呢一個咧真係考功夫嘅，真係啊！嗱，講翻呢件事咧，我都聽過有類似咁樣嘅一啲烽煙嘅朋友啦，曾經打個電話嚟，佢哋都去應該喺懲教佢哋工作啦，佢哋真係咁樣話過俾我知，佢見到呢個咁樣嘅境況就係呢一位朋友啦，佢真係平時會同人傾偈，但係好似見唔到真係有人同佢傾偈，係佢自己咧單獨。好似喺度喃喃自語咁樣啦，咁可能就係你而家呢個個案，同埋即係同埋好多時，就其實我拍過好多次，喺個 video 入邊咧，有時會睇到好奇怪嘅嘢，因為我哋成日都話，其實鬼魂都係一種電波嚟。如果你啱啱 attach 到即係掂到佢嘅電波，大家吻合嘅話，你就會見到一啲影像。咁所以有啲人會見到，有啲人見唔到咯。特別因為其實我哋以前都接觸過，因為拍戲嘅時候做一啲資料收集，接觸過類似一啲咁嘅叫重犯啊。佢哋真係唔知係我哋嘅投射啊，定係點樣，或者佢自己自身感受就係佢哋即係大部分都係面無血色，冇乜表情，講嘢好細聲，冇乜語氣，就眼神嚇，句子唔長嚇，眼神就好一定點望住你，而每一句都講得唔長。有啲嘅說話能力、組織能力好高，有啲就恍恍惚惚。嗱，恍惚咧就係佢嘅語氣啫，但係佢隻眼唔恍惚嘅，好離添。咁呢啲咧，即係我都覺得好寒嘅。係特別當你知佢以往做嗰啲一啲，即係喺社會接受唔到嘅奇怪事件嘅時候咧，接觸到呢啲人嘅時候，嗰個感覺的而且確唔係太舒服。但係呢個個案真係佢話你知定點？呢個係我哋拍戲嘅時候一個，我哋入去訪問另外一個殺人犯嘅時候，咁另外一啲懲教處先講翻出嚟嘅。係咁嗱，你接觸過呢單嘢都見過報嘅，係咪啊？已經講過出嚟，即係見過報。所以唔怪得我都聽過，有聽眾打嚟即係講過呢樣嘢。其實即係一位已經而家嚟講係退咗休嘅懲教處職員。其實有幾位嘅，其實幾位都見過呢個咁嘅狀況。嗱，以往即係聽咗咁多鬼故啦，你覺得即係最有印象、最深刻或者最驚咧，叫做吓最恐怖嘅，有冇啲邊件事？嗱，我即係當然我聽過無數啦，係啊。咁我驚係有啦，但係我覺得有一個好感動嘅。
有啲情線㗎係嘛，牽涉啲係啊，因為其實嗰單嘢係一單好，就喺大埔道咧，有一晚就落住有個的士司機，咁佢係開中間嘅，即係中間嗰啲就係叫做1點開到即係晏晝12點開到夜晚10點嗰啲叫中間咯，即係唔係話4點開到4點嗰啲啊。咁佢同佢太太結咗婚冇幾耐，就有個仔仔2歲零。咁啊，佢係一個好老公嚟嘅，咁好雜。佢住喺林村啊，佢住喺林村。咁每晚咧，佢收工即係11點零嘅時候咧，都會買嘢俾個太太食嘅，就買一碗叫做我好記得，就係個雲吞米線啊，即係雲吞麵，但係佢就唔係麵啊米線。每晚都會買一碗外賣，買一碗雲吞米線俾個太太，然之後11點零收工，咁就翻去俾太太食，然之後就氹下個仔仔就瞓覺。咁因為佢住嗰啲3層高嘅即係嗰村屋咧，每晚個太太就11點零就即行出去睇住個老公，翻嚟攞住個雲吞米線行翻嚟啦。有一晚咧，如常地佢太太就係行出去睇住個老公翻嚟啦。但係呢一晚好特別，佢發覺佢老公行嘅姿態咧同平時好唔同，個頭耷得好緊要，身體都好搖晃咁。咁太太就好直覺覺得梗係老公呢排捱得好辛苦啦。咁就 OK，咁開定門等佢啦。咁呢位先生亦都係呢位的士司機都係如常地入屋擺低個雲吞米線，打開個蓋。咁個太太就入廚房斟杯茶俾佢啦，或者攞定啲玩具出嚟，大家分享呢碗雲吞米線啦。當我太太出嚟嘅時候咧，佢個老公就入咗去仔仔間房，就睇下個仔仔，睇下瞓得好唔好啊，有冇腐皮啊，如常地都係咁做，晚晚都係咁做啊。咁佢再望多次老公嘅背影，又係覺得佢即係個頭耷得好緊要，又係個身體搖晃得好緊要，即係有少少唔同啦，好唔同啦。就係呢個時候電話就嚟啦，就係醫院沙田，如果我冇記錯應該沙田差館，就係打電話去就話李先生就啱啱撞車，就已經喺深切治療部，就相當危險，就已經係要準備嗰樣嘢㗎啦。但係佢明明見住老公喺屋企嘅喎，佢回頭一望，個老公就喺個仔仔嗰個出嚟，就係已經係塊面咧係爛晒，即係五官係睇唔到。OK。五官係睇唔到，咁佢冇辦法，即係嗰個太驚就暈咗喺屋企。咁暈咗喺屋企咧，嘣一聲就隔離鄰舍去報警，就救翻呢位太太。咁原來咧，其實佢老公冇翻過嚟噶嘛。但係最奇怪咧就係嗰碗雲吞米線咧，就真係擺咗喺度。哦，其實個靈魂翻嚟啦，真係。咁即係到事隔咗幾年，咁呢位太太就係打過上嚟我節目。就講咗呢單嘢俾我聽，咁我當時覺得好感動啊！最特別就係呢位太太打上嚟嘅時候咧，隔咗幾個電話咧，就係個差館當年一個差人又打上嚟，就係佢就係負責呢單案嘅。哦，就證明真係有呢件事發生過。哇！嗱，其實呢種情況咧，呢個鬼故係令我覺得最感動。嗱，可以解釋嘅就係話，即係點解會發生一件咁樣嘅情況啦？即係可能當個人突然間死啦。點解係交通意外咁啊？忽然間死咗之後啦，佢可能未必知道咁啊嗰刻，咁佢唔一聲係啦，佢依然係做翻佢自己會想做嘅事，完成埋佢嗰件事咁。咁但係可能佢自己都唔知係咁樣嘅面口喎，可能都分鐘。當然唔知啦，係啊，即係我哋經常都會聽到啦，就話即係人離開嗰一刻，有啲人嚟得太過砰一聲嘅時候，你自己都措手不及。係啊，咁你可能。即係嗰一刻嗰個離流狀態去咗邊，大家都即係永遠係一個謎。係啊，所以你見到好多電影都係拍緊呢個離流空間㗎。不過即係值得再研究就係點解佢可以真係拎到嗰碗嘢係實物翻屋企喎？哇！呢個真係好奇怪喎！好奇怪。係咯，唔知用敢唔敢食？真係。即係我好記得，譬如我好記得，譬如我爸爸離開嘅時候咧。咁啊，即係當然好傷心啦。頭七喎，頭七啊，就翻嚟啦。即係頭七，我中國人都會翻嚟噶嘛。一般嚟講吓，照計。咁頭七我係開工開到忘記咗，跟住忘記，跟住瞓，即係瞓啊。跟住我媽，即係我第日瞓醒，我媽，喂，你老豆琴日頭七喎。好啦，佢一咁樣講我時，咦係喎，琴晚我聽到啲門乒乒乓乓。嗱，我唔知係咪真係吻合到啊？即係你一 flashback，咦，可能真係有啲咁。係好嘈嘅，好嘈，即同平時好唔同咯。但係冇 feel 到或者係掂掛你啊？
完全可能你太熟睡啦，已經係完全 feel 唔到，太攰咁樣。係不過你講咧，即係的士司機啦，咁啱咪前幾日咪撞咗的士司機啦，咪傾開呢啲咁嘅話題啦。咁講咗件事俾我聽，我都覺得哇，都寒寒地喎咁樣。佢話有一晚應該喺油麻地係邊度？即係市區嚟嘅。咁啊載咗3個後生仔，咁啊3個咧就有一個坐前邊啦，另外2個坐後邊咁樣。咁一上到車咧，佢即係3個之中咧，即係講咗俾佢知，嗱你車我去西貢黃石碼頭定係邊度，再入啲嘅咁，即係講咗個地方。跟住咧全程就唔講嘢啦，3個。咁着啲衫咧就係其實普通後生仔衫嘅啫。咁因為佢話一路行到入去嘅時間已經冇晒街燈啦，黑得好緊要。咁佢個心裏邊，咦？點解呢3個後生仔夜媽媽去呢度做乜鬼嘅咧？咁樣完全冇嘢噶，即係個森林嘅地方咁樣嚇。好啦，佢話去到嗰個地方叫佢停低咗之後咧，佢就好明顯收到真係錢嚟㗎，咁200零蚊，佢話真係一啲港幣200零蚊。跟住佢好認真睇清楚，喂，搞咩啊？3個後生仔夜媽媽嚟到呢度冇屋㗎喎，任何都冇㗎喎。咁我哋跟住見到落車之後咧，3個後生仔入咗道場裏邊，跟住唔見咗啦。落車之前仲同佢講話，你自己出去嘅時間千祈唔好接任何客，有咩人舉手遞手截車都，你千祈唔好上，唔好俾佢上。講完之後就落個車，就穿過埲牆走咗啦。好驚！我叫佢打嚟講，佢話唔敢講。最近嘅啫，佢話。其實我都試過，我試過好多次。坐住坐的士，跟住好多的士司機。係啊，會同你講噶嘛，即係認到。但係我覺得我最印象深刻有一次咧，就係嗰個的司機咧係即係非常之冷靜，但係佢講翻嚟都猶有餘悸嘅。佢啱啱車我去，即係佢講嗰個地方就係我啱啱拍完戲嘅一個赤柱，一間中學。赤柱有幾間中學，赤柱有幾間中學，其中嗰間我租過嚟拍戲，我好記得。咁因為即係你講緊60幾年前咧，其實香港好多沿岸嘅，即係嗰陣時日本，即係我哋有3年8個月嘅事件啦，你都知啊。跟住嗰陣時日本仔霸佔我哋啦。嗰陣時嘅日本兵咧就好中意咁嘅，凡親係類似學校嘅物體，佢都霸佔咗嚟，即係有操場，即係佢嗰啲班房佢可以用嚟做，即係加把鎖可以韞住好多戰俘或者咩都有。操場就佢哋可以操兵乜都有。總之類似酒店、類似學校，佢哋都霸佔咗好多。特別係沿岸，因為嗰陣時陸路，咁赤柱係最佳地方啦。嗰間中學咧就直頭就係一個我知噶嗰間戰俘營，好多人講噶啦，依家係啦，好大嘅，係啦咁樣啦。咁即係個司機直頭係車咗人去，車咗2個男仔去，入到去。錢俾咗，照收錢喎。入到去人有少少街燈嘅，但入到去就冇見到人影啦。但係咧，當佢想用後波褪翻出嚟嘅時候咧，佢赫然發覺咧後邊咧有班軍隊喺度操緊兵，就經過佢後邊，好驚啊！咁佢踩油就撞咗個尾添，仲要係即係驚，即係嗰下驚得滯啊！即係你知佢形容佢見到嘅時候係唰一聲嘅，但係但係肉眼見到嘅就係真㗎啦，即係真係一隊軍隊同警察兩回事㗎嘛。喺度操緊兵嘅時候，佢知道自己係見到嗰啲嘢咯，就係嗰下即係電光火石之間，佢驚一踩油就撞咗個尾，即係仲要撞埋車添。不過就係嗰一下佢幾驚。呢間學校就係好多傳出嚟，就係啲學生係聽到嘅，係啊，就係話操兵聲咯，或者見到一隊兵無端端咁樣操過咁樣咯。所以嗰陣我哋就即係租過嚟拍過2部戲嘅。係有冇見到嘢㗎？咁啊冇，真係嗰個冇。即係從來拍戲，即係唔理係咪鬼片都好啦。即係對Simon嚟講都係冇一啲咁樣嘅嘢發生。我就未見過，但係我拍過咁多部係咪鬼片都好，即係當中都會試過幾次。我隔離一啲 crew member 啊，佢哋發生啲咩咧？即係發生啲咩？我最記得就有個燈光助手咧，喺沙田乜乜山嗰個。OK， 沙田乜乜山嗰個。即係安葬先人喺度啦嚇，咁就因為口花花有少少不敬，即係譬如好似類似哇你即係佢咁靚咁樣係咪有啲係嘛？即係講笑話你唔驚啊驚乜？即係講咗粗口呢啲即係咁樣啊，跟住但係見唔到佢喎，唔見咗，就咁見唔到，咁啲人問到佢去邊度，佢即係佢完全咧塊面咧生咗一笪笪嗰啲類似皮膚病嗰啲風爛啊，咁而係唔尋常嘅，即係唔係一般生風爛嗰啲咯。跟住又將成套戲之後就冇見過佢。咁佢嘅下落係點，我哋都唔知，因為大家都
即係無謂再問啦，即係可能即係懷疑佢講私人理由咧，亦都即係唔知。咁大派即係會做足晒所有準備功夫噶嘛？一般性都做足嘅。係啦，你自己都會做嘅。咁即係入鄉隨俗啊，入鄉隨俗咯，都會有嘅。咁嗱，當然啦，即係喺娛樂圈裏邊咧，就好多時靈界就特別中意去了解啊，去睇啊，咁所以變講鬼故。你信唔信佢哋真係會走埋嚟啊？你會唔會 feel 到咧？嗱，做咁多靈異節目啊，咁樣即係從來啲人有啲人就話你做呢樣嘢就惹好多嘢啦。咁我so far而家都即係我諗都係性格使然。係啊，我由細到大都唔係好怕黑或者好嗱。如果一個人你由細到大特別女仔啦，如果你由細到大都好怕黑嘅時候，就算冇人喺你隔離講鬼故，你自己都會寒風凜凜打個突啦。同埋特別咧，有啲人係咁嘅，有啲人即係喺屋企自己一個人3點零瞓唔着。你就算開到好燈光好昏暗嘅時候，你望住一啲嘢有盲點嘅，你望下覺得嗰啲嘢會喐噶嘛。係，即係呢個都係有少少疑心生鬼嘅。係一定有基本上。不過嗱，你如果望下啲家私會喐，我都其實有試過有一個個案，就係我嗰時有個拍檔嘅林以樂牧師，而家佢成日做棟篤笑啊。係啊。咁我哋嗰時有個叫做類似靈界治療室啦。如果你真係好大鑊，我哋嚟幫手處理即係咁樣。咁我哋真係見過一個女仔啊，佢屋企其實屋企人打電話俾我哋求助嘅，就話佢呢個女仔咧，其實都幾嬌生慣養，屋企好錫佢，大學畢業又唔使做嘢，但係亦都冇不尋常嘅情況之下，即係冇因為失戀，冇因為失意，突然間街唔想出，街唔想出，頭髮唔剪，涼唔沖，性格轉晒所有嘢行為，指甲唔剪，日日着住同一套衫，就係因為佢屋企好大嘅。屋企好大，即係日日就喺自己間房。佢屋企人唔出嚟食飯，佢屋企人叫佢食飯咧，就好似以前我哋拍古裝片嘅監犯咁咧，攞住一盤餸，佢就擺門口，佢自己成日咁樣啦。即係維持者係半年就係佢咁睇佢咯。咁好啦，我哋就去睇咯。就我去嗱嗰日就林以樂牧師遲到嘅，就我準時到。我去到見到佢嘅時候咧，佢都知我係邊個，就開門咁就好呆滯，目光好呆滯。佢唔似食任何毒品，亦都真係唔似有任何失戀啊，即係唔似唔正常嘅。但係佢就微語之間就覺得自己好唔開心，就話日日有個人喺佢隔離，就講幾句。5分鐘之後，林以樂牧師嚟嘅時候咧，哇！佢即刻變晒，變咗個窮兇極惡嘅，張牙舞爪，攞起啲家私係咁掟。係咯，咁結果就叫佢屋企人同埋佢屋企有2個菲律賓工人要幫手撳住佢咯。跟住牧師就即刻做嘢啦。跟住牧師就係用翻佢基督教去同佢去驅啊，咁樣。咁後來有跟進就係後來就救得翻。咁即係佢後來都去咗，即係成為咗基督教徒咯。咁呢個係我見過一個比較我即係真實得嚟，我都覺得幾寒嘅講。佢冇嘔啊！好多啲咁嘅人，佢冇佢喊，淨係喊啫。佢喊同埋佢好瘦好瘦。好多啲咁嘅個案咧，其實就係某程度精神病嘅，我覺得。我見過係一線之差好多，但係咁精神病都有個引頭㗎，即係話譬如佢係咪失戀啊，或者係受刺激啊，受刺激啊，親人嘅離開啊，愛人嘅離開。但係呢個女仔係完全冇，同埋佢好細個，佢啱啱大學畢業廿歲，又未拍過拖，咁唔應該有呢啲。係因為一啲客觀環境因素影響到佢嘅心理。咁點解會惹上呢個靈體？知唔知？嗱，據講咧，佢屋企人講就係佢群咗一班，佢唔係群，係佢有啲同學玩碟仙。哦，又係呢啲玩碟仙，就沉迷咗一段時間，大概2-3個月。OK，就喺嗰間房玩，就玩到扶咗靈唔肯走，據聞就係咁。但係因為我去睇佢嘅時候咧，佢已經係一個極度消瘦，同埋你入到間房咧，你聞到一陣即係臭味，我都會已經，即係可能佢已經同啲靈界已經接觸咗一段時間，臭味先至會咁樣嬲有個頭係好油嗰啲啦。咁即係咁多造型嘅推斯加埋啊！哇！呢單嘢堅我講，我自己都有一次就係都係邀請咗林以樂牧師咧，就幫我嘅聽眾又係咁樣做一啲驅鬼儀式。呢個都係我自己睇到成個過程之中啦，即係最驚嚇嘅咯，都真係好似睇電影咁樣。即係雖然冇咁誇張，但係佢都會有嘔啊，有反應啊咁樣。咁係親眼見到一件咁樣嘅事咧，先覺得係女性嚟嘅，男性。哦，
係啦，係少可啲嘅，男性基本上係通常係撞鬼啲叫做女性會多啲嘅嘛，通常唔知係咪教音啦，呢個係男性嚟，咁我哋就約咗去牧師嘅地方啦嚇，咁係處理呢件事咁當時都有錄咗啲聲音翻嚟，咁聽到都好寒，其實會奸笑啊、陰笑啊咁樣啦，又嘔啊咁樣啦，係好臭啊啲味咁會傳出嚟咁樣。我嗰次見到個案咧就冇笑，就全程都係喊，但係佢嗰個喊咧係歇斯底里嘅，係嚎哭嘅，係即係喊到人乾晒啊，喉嚨沙啞晒，即係嚎哭啊，喊得好。喺現實生活其實冇嘢值得佢喊得咁緊要嘅，即係佢爸爸媽媽又健在，屋企又環境，即係冇原因要咁做啦，又唔係因為拍拖，又唔係因為失業乜都冇，即係所以變咗就向咗呢個方向要。同埋佢咁瘦咧，你見到佢嗰個暴力傾向係咁犀利嘅，佢真係好似好大力咁嘅，撳住噶嘛，通常都係咁樣。攞起張凳就飛埋嚟嗰啲咧，係啊，要即係幾個人撳住。所以佢哋就因為睇出咗咁多一啲所謂撞鬼共同點啦，先肯定係嘅，即係佢哋咁有經驗啦，一定係嘛？即係呢啲都會係嚇，佢哋會卡係啦，類似係咁樣啦，我哋就會信啦。因為如果唔係説話，就好似阿三文所講係一線之差。呢樣嘢係咪先？變咗。唔係你見到一個即骨瘦嶙峋嘅女仔，佢突然之間發爛咁大力咧，好紅嘅。呢個都算係一個深刻嘅印象，叫做。深刻啊！呢個好深啊！係自己親眼目擊咁樣。好啦，嗱咁去到11點半啦，咁因為咧都知三文好多工作啦，咁唔阻你啦，嗱時間差唔多啦，咁希望有機會啦，咁再邀請你上嚟再傾下呢方面嘅嘢啦。其實今晚都好多，即係多謝你啦嚇，咁耐冇見，亦都係好多聽眾希望可以聽到阿呂宇陽所講嘅鬼故，咁今晚即係叫做啦，完成咗大家嘅心願啊嚇，下次有機會再傾偈好嘛，再上嚟我哋呢一度再講下鬼，好冇在先。好，唔該晒呂宇陽，好 thank you， 好，拜拜，我哋休息一陣先啦。喺灣仔區盛傳嘅靈異事件都唔少嘅，當然啦，最出名嘅梗係喺灣仔船街嘅嗰間紅屋啦。咁但係講緊喺皇后大道東啊，大概100年前有一間嘅郵局，而家被列為係古蹟噶啦。咁60年代嘅時間呢，都曾經有一個啦鬧鬼傳聞，講緊有一個鬼郵差嘅出現啊。呢個郵差同傳統嘅郵差呢冇咩分別，都係着住制服啦，孭住郵包。咁但係佢派送嘅時間呢，唔係日頭，而係夜晚嘅。而佢派嘅都唔係咩郵件，而係一張白紙。問題就話收到白紙嘅住戶啦，不足7日之內呢，屋企其中一個人呢就會突然間身故噶啦。冇人見過呢個郵差係咩樣嘅，只係知道佢雙眼就會發光嘅。當佢望住你嘅時間，你屋企人喺3日之內就會收到張白紙，跟住咧突然間就會死亡噶啦。呢張白紙亦都會隨住呢個死者之後就會消失得無影無蹤噶啦。但唔使驚，佢唔會周圍害人嘅，而佢嘅職責咧，即係繼續派發啲白紙俾一啲應該死嘅人嘅啫。最後啲居民咧，因為太驚嘅關係咧，都去到大嶼山請啲高僧法師嚟到超度，甚至乎咧幫佢達成啲協議，希望將呢件事暫時解決嘅啫。咁希望咧更加留下呢一個法師嘅徒弟咧喺灣仔一啲廟宇裏邊長住，以方便咧當呢個鬼郵差出現嘅時間咧，能夠幫啲信眾、幫啲街坊咧處理問題嘅。唔知一啲喺灣仔區長者啊、老街坊對呢個傳聞有冇略有所聞咁樣啦？送走咗鬼王呂宇陽啦，咁希望即係剛才啊有個半鐘頭嘅時間，包括埋喺我哋人氣在線嘅節目裏邊啦，都令大家啦會聽翻呢一把咁熟悉嘅聲音，同埋咧真係好難得啦咁啊，會請翻佢可以自己講翻個鬼故俾大家聽啊咁樣。其實都見到啲朋友咧喺我哋嘅留言板上面都有一啲嘅個案啊嚇，有位朋友其實琴晚都呼籲啦嚇，如果佢係有一啲咁嘅個案説話咧，都不妨咧都可以打上嚟嘅，因為我見到佢咧就 post 咗關於一個尖沙咀嘅酒店嘅事件咁樣啦。咁其實關於呢間酒店啦，都係好多個案啦，都係曾經咧係出現過嘅。嗱，唔講邊間咧，如果大家喺網上邊咧睇到呢個朋友嘅留言嘅説話咧，都不妨可以即係互相嚟一個呼應，又或者係親自打上嚟講講呢件事先啊。好啦，嗱咁不如咧聽聽有呢個訪問嘅片段先。去翻咧就較早時候咧，即係幾年前啦咁講緊咧，仲喺電台做緊呢個靈異節目嘅時間啦，咁就搞咗一團啦去泰國啦，泰國嘅靈異之旅。咁當時咧背後都曾經發生過一啲喺呢個途中裏邊啦，遇過少少嘅靈異怪事，而我自己都感應到一啲嘅。咁啊，適逢啦一位參與過嘅朋友啦，咁就係 Ann 啦，喺澳門方面嘅朋友啦。咁佢話可唔可以咧就將呢件事再同我哋講一次啊咁樣。咁適逢就上幾個禮拜啦，走咗去澳門啦，同阿 Ann 周圍去睇下啲靈異嘅地點啊咁樣啦。咁佢希望我咧就喺節目裏邊咧就解釋翻當時遇上過啲咩事。好啦，不如呢一刻
裏邊咧，我哋講翻呢個泰國靈異之旅背後我自己感應到一啲東西啦。咁今日咧喺節目裏邊咧，潘少聰繼續咧就揾到咧喺澳門方面一位嘅朋友啦，咁就係 Ann 同佢傾下偈嘅。Hello Ann，你好。係你好。嗱，今日我哋呢個話題咧就講翻咧，就數年前咁啊喺電台嘅時間啦，咁我就同一間旅行社咧就舉辦咗一個泰國嘅奇異之旅啦。咁當時阿 Ann 咧都有參與㗎，係嘛？係啊，仲有我個妹啊。係啦，咁啊一齊去呢個地方去感受下啦，因為你自己本身對泰國都好熟悉咁樣啦，係咪？好嗱，咁啊今日主要講翻呢件事。就係有啲朋友想問翻，喂，當時話聽講呢個團裏邊咧有啲怪事發生過嘅喎，咁樣，咁因為我冇同阿 Ann 直接用大家嘅角度傾啦嚇，咁所以今日咧就既然去澳門探 Ann 啦，不如我哋又傾翻呢件事，等啲朋友又再聽翻一次咁樣啦。其實我哋去呢一個團成行之前呢，我係出現一個擔心位嘅，咁呢件擔心位就嚟自一個聽眾，呢個聽眾咧就係提供大頭怪嬰呢件事俾我知嘅，嗰位朋友叫我 Jeffrey 嘅。咁因為佢知道我哋即將會去泰國啦，有呢個奇異之旅啦，咁佢就有一日打電話嚟節目，喺即係 off air 㗎，大家聽唔到嘅。佢同我講話 Edmond 啊，我知你去呢個泰國奇異之旅，我 feel 到你哋將會可能喺其中一個景點，咁呢個景點我哋就會喺曼谷去睇嘅，就係個乾屍博物館。佢就話咧，我感應到有啲唔好嘢會發生，同我講。咁我話係啊，咁點算啊？我又 cancel 㗎，咁啊已經係錢啊收晒，行程係要去㗎啦咁樣。咁我唯有記住呢件事嘅啫，因為都唔知做到啲乜嘢咁樣。咁但係咧就令到我呢個團咧就有少少唔安樂㗎啦。其實都真係嘅，開始有啲嘢唔安樂啦。咁冇辦法啦，咁咪照去啦。好啦，咁啊去到時間咧，我哋呢個行程咧主要係去布吉先嘅。咁啊睇個九皇齋節啦，咁其實去幾日咁樣啦嚇，咁啊睇下啲人點樣去上堂咁樣。其實最初都冇咩事發生嘅，但係直至咧我哋去睇到其中一個嘅場景就係話嗰啲童身啦，所謂上晒童之後啦，咁佢哋會巡遊嘅，你記唔記得呢個場面啊？記得。係啦，咁佢哋會喺條村裏邊巡遊啦，咁咪會抬住好多嘅所謂嘅神像咁樣啦。好啦，咁啊去到有一個地方咧。我見到其中有一個抬住嘅神像嗰啲人咧，就喺度派符啊！記唔記得呢個場面？記得。你當時都喺度啊？係咪？我都有攞到。你都有攞到係咪？係啊。我都有攞到嘅。嗰刻我都有攞到。咁但係我攞咗之後咧，就忽然間發覺呢個神像咧，俾我感覺好唔舒服。嗰啲其實所謂神像都唔知咩神嚟嘅，其實因為啲泰國啦好多唔同嘅神佛，我見到個樣咧。驚驚地啊，好似好猙獰咁樣，係咪啊？係啊，你都感覺到啊？感覺到。有長頭髮啦，咁又好奇怪嘅，總之唔舒服嘅。咁我忽然間有個感應就話，哇！我都唔好攞呢條褲啦，咁我就放低咗，俾其他人攞啦，因為大家嗰時搶住噶嘛，係咪啊？咁樣。好啦，咁啊開始咧就係從呢條褲之後咧就發生事啦。其實，我講翻我角度先啦嚇。好啦，咁當晚咧其實就我哋喺酒店咧。就會進行一個分享靈異事件嘅晚會嘅咁樣啦。咁其實咧，我哋翻到去之前咧都怪怪地啦，因為突然間咧風雨交加，記唔記得？記得係哇，印象深刻。係啦，風雨交加到間酒店咧係停晒電啊，即刻都。啱啱我哋一翻到去酒店對面嗰陣時，就成間酒店係黑晒嘅，冇晒電。係啦，咁我都覺得哇，唔係嘛，嚟料咯咁樣嘅，真係開始驚，因為嗰晚就要傾偈嘅，一齊去講下啲鬼故咁樣啦嚇。咁好啦，都當算啦，都同啲團友都話，喂，好嘢喎 Edmond 嚇，即係製造氣氛喎，咁樣同我講㗎，係咪先？以為你玩嘢啊？係啦，咁當算啦，一個開頭咁樣，咁都冇咩事發生。咁但係咧嗰晚咧，其實我哋係最後一晚喺布吉㗎啦。第二朝早一早咧就要搭呢個早機就飛翻落去 Bangkok 咁樣啦。嗱，我嗰晚我冇事嘅，完全瞓覺係冇問題嘅。咁但係一朝早起身，我哋應該係記得6點鐘，應該係 morning call 嘅，好早嘅。咁啲團友應該5點零鐘咧就要落樓咁樣啦。好啦，咁我一落到去，其實我遲咗少少，6點鬆啲落去，咁係有原因遲㗎。其實一陣間可以講翻。好啦，咁就落到去 lobby 啦，應該係食早餐嘅地方啦。咁胡慧聰即係其中個一齊去嘅朋友啦嚇，咁啊帶團嘅朋友啦，咁啊一齊就拍住㗎成件事，咁佢就拉埋一邊同我講過，喂 Edmond，琴晚有事發生喎。我話咩事啊？因為隨團咧係有2個師傅嘅，其實係一男一女，係2公婆嚟嘅咁樣。佢話原來佢哋琴晚黑啦喺佢哋自己間房就見到靈體嘅。咁咩事唔知啊，咁總之
見到靈體，咁佢兩公婆咧即刻咧就打電話俾胡偉聰落 lobby 就商討呢件事啦。喂，唔掂喎，我哋見到有靈體喎，咁點解咧？原來佢哋兩公婆都有攞到嗰條符啊，其實係，咁佢就話發現呢條符應該有一啲唔好嘢跟住佢哋翻嚟咁樣，所以佢哋喺房裏邊見到，咁大家就擔心啦。哇，都有團友攞咗條符走嘅喎，咁樣咁點算呢？又唔可以三更半夜call 佢哋話拍門，我哋大家攞翻條符出嚟啦，又驚住嚇佢哋啦，嚇親佢哋啦。咁所以呢兩公婆呢，就喺嗰晚凌晨嘅時間，佢哋話做咗一啲法，就話呢條法啦嚇係可以保到大概去到朝頭早6點鐘冇事嘅，保到啲團友冇事嘅。但係6點鐘過後發生咩事呢？佢就難保啦咁樣。咁所以佢同我講咗呢件事啦，咁我就好擔心啦。即係話喂，咁點算呢？咁係咪要即刻處理啦？咁我哋即刻上到車嘅情況之下，就同啲團友講，用一個解釋就係話，嗱，呢一條符，我哋最終問過就唔適合拎翻香港。嗱，我哋唔好講其他嘢啦嚇。咁希望大家嚟交翻晒啲符出嚟。你又都聽到我哋講呢樣嘢係嘛？我聽唔到。你聽唔到啊？係啊，我冇交過出嚟。啊，你冇交過㗎原來？深尾去到機場嗰陣時先知道。係咩？哦，原來你唔知㗎？我唔知啊，我聽唔到。哦，你唔知道？係啊。咁你度 keep 住道符。咁因為其實有好多人都交翻出嚟㗎啦，已經係咁樣。咁我哋只係用咁嘅解釋，咁大家都冇問其他嘢啦，就交翻出嚟啦咁樣。好啦，咁都叫做過咗呢一關啦。咁我要補充翻，點解我哋遲咗落嚟？嗱，頭先講咗啦，話6點鐘 morning call， 照佢5點幾大家就要落去食早餐㗎啦。咁但係咧，我哋出門口嘅時間，我6點鬆少少出門口啦，我就見到其他嘅團友咧，同一層嘅團友咧，大家落唔到樓下，因為嗰架 lift 係停低咗喺度。係啦。你係咪同一層樓㗎？我嗰度都係，我 lift 停咗，係啊。係啦。係啊。咁當時我諗翻轉頭啦，嗱，你覺得可以酒店停 lift 都冇問題啊，但係佢又停得好奇怪㗎喎，即係你本來係諗住得嘅説話，你入去啦，佢又唔得喎，又唔喐喎咁樣，同埋當時冇停電㗎，成間酒店係所有嘢正常㗎嘛，架 lift 係有問題啦。係啊。你當時見到乜嘢？係啊，冇見到嘢。冇見到嘢，但係都係知道架 lift 有事。我哋都係走樓梯。係啦，咁我哋於是咧就走樓梯落咗下邊，所以就遲咗啲啦。咁原來就係因為佢話過咗6點鐘，啲靈體開始作怪啦，就補唔到啊，就件事就開始嚟了啦。咁所以諗翻轉頭咧，個時間上係吻合嘅呢樣嘢。好啦。咁另一個插曲咧就要講翻嘅，咁未落 Bangkok 嘅時間呢，咁我哋當晚正準備，哇！大家要 set 佈置傾鬼故嘅時候啦，咁係一個地方，可能嗱你哋就唔知啦。咁有我啦，有胡慧聰啦，同埋有當時咧一啲我哋嘅領隊嘅大街咁樣啦，就同我講話，嗱我哋聽日落到去 Bangkok 咧，第一個去嘅地方咧就係睇個乾屍博物館咁樣講。咁佢忽然間有個建議就係話，因為交通上邊咧唔太方便啊，好唔好我哋落咗去之後咧，我哋搭船去參觀個乾屍博物館啊，因為係較近嘅，即係大家會係容易啲慳翻啲時間，唔好搭車啦咁。跟住我就忽然間就醒起啦，我就話：咦，唔係幾好喎？因為 Jeffy 同我講過，話佢感應到嗰度我哋將會有啲事發生。於是，我忽然間諗唔好改行程啦，因為你無端端本來我哋唔係搭船噶嘛，係搭車嘅啫。咁我就靈機一觸，叮咗一聲，我就喂，唔好。我唔知有咩事發生，我其實我講過呢件事俾佢哋聽嘅，其實係，咁我就話堅持唔好改變行程。咁跟住我問翻胡慧聰，佢話原來嗰個碼頭曾經喺泰國唔知10幾20年前，朝頭早翻工時間，有好多學生喺度等船嘅，係沉晒落去，突然間碼頭咧係浸死咗好多人嘅，你知唔知？我有聽過，你聽過？就係呢個碼頭，原來就係，哇！咁我心都寒一寒啊，即係唔知發生咩事噶嘛。咁我就講咗俾你聽話，喂，一定唔可以變。咁佢哋都順應我嘅要求，就冇變到，於是就去咗乾屍博物館啦。咁你有冇咩感應啊？有啊，去到乾屍博物館咧，去到某一層，我唔記得係幾樓嚟㗎。咁嗰度就係擺咗啲腳啊、手啊之類嘅嘢喺度噶。咁我就先頭自己行埋去嗰段度睇，咁啊睇下，突然間 feel 到，好似有啲嘢咁樣，咁我即刻行翻開去啦咁樣。咁啊，突然間我妹就喺對面嗰邊咁樣行緊過嚟嗰個位啊，咁我即刻叫佢，我話你翻過嚟啊，過嚟啊，過嚟啊咁樣。咁我妹即刻行翻過嚟啦咁樣。咁我就見到係有2對腳喺度嘅。係啊。我唔記得後來邊個人同我講話，我哋走嘅時候好多靈體黐住我哋㗎旅遊巴，
走喎咁樣，我唔知係咪你定係嗰對夫婦講？我冇講過。咁我估係嗰兩對夫婦係，即係佢哋都係師傅嚟嘅，佢哋話見到係咁樣喎。我冇講。咁所以聽翻轉頭咧，嗱呢個部分係幾得人驚嘅，同埋咧佢話叫我哋唔好影相。佢堅持叫我哋唔好喺裏面影相。咁所以咧，即係成個行程咧，我哋最驚就去到乾屍博物館啦，因為我哋係入咗去想了解係咩環境先嘅，即係當時你哋都仲喺晒車度等嘅，因為我哋想知道究竟裏邊應該做啲乜嘢，唔應該做啲咩，其實真係步步為營嘅，即係嗰刻就真係幾驚嘅，因為我恐防有啲團友唔生性唔聽話，影咗相發生咩事呢？真係難保。咁好在大家都幾遵守咁樣啦，咁所以過咗呢一個畫面呢，或者呢一個嘅景點啦，我都安心少少。所以即刻咧，我哋後來就去咗四面佛嗰度咧，即刻去拜神嘅。其實我唔知你知唔知？我知。你知道啊？跟住仲有一個小插曲，你記唔記得啊？你講嚟聽下。有某位嘅記者朋友，你哋咪去到 Bangkok 嗰個酒店咧，要等呢嗰陣時嘅，係不如你講啦。你其實我都在場，咁我哋入住嗰間酒店其實都喺四面佛附近嘅咁樣，咁。因為當時咧有一班朋友啦嚇，大家好開心咁啊，衝入去啊咁啊喺個 lift 門嗰度咧就玩咗一陣嘅嚇，即係大家快啲諗住上去啦咁，結果道門咧就閂下唔閂下咁樣，咁我咧就第一時間就入咗去㗎啦，其實，咁我入咗去當中咧，咁我忽然間聽到啲怪聲嘅喺裏邊，就唔知講話唔好再入嚟定唔知點樣嘅，咁我隻腳咧。都仲係俾嗰道門咧夾一夾到添嘅，其實係，即係當時係咁嘅情況嘅。咁但係我後來問翻有冇人講過呢句説話咧，係冇嘅，完全冇人講過呢句説話。咁所以我係後來講翻出嚟嘅呢件事。咁而當中有啲記者咧嗰晚都有有少少唔舒服開始發生嘅。佢發燒。係啊，發燒嘅。咁所以呢啲咁嘅行程嚇，當然啦，即係而家諗翻轉頭。都值得攞翻嚟出嚟俾大家傾下，咁但係其實都有少少危險性嘅，我覺得，算唔算啊？我唔覺。你覺得唔覺係嘛？因為你都慣咗啦係嘛？係啊。仲有呢個插曲喎，關於胡慧聰嘅喎，其實係，唔知你知唔知？嗱，其實佢冇同我哋喺 Bangkok 住噶嘛，因為佢本身喺屋企住嘅。咁佢話自從同我哋行咗某一啲嘅路程啊，去咗某啲地方之後咧，咁佢講埋翻個屋企，佢只要 lock 晒所有門㗎啦，咁佢係佢一個人住嘅啫。咁但係佢第二日同我講翻，佢話佢第二日起身嘅時間發現到門開着咗。係啊，我聽。係啦，乜都冇嘢唔見啦。咁但係發現到門無端開着咗。佢話以往從來未發生過呢一件事嘅。咁亦都嗰度保安係非常之咁嚴嘅，因為佢嗰啲地方，所以一定唔會有人開到佢棟門啦。咁佢覺得好奇怪，同埋佢情緒上邊有少少受到影響嘅，即係佢話好似有人影響緊佢，話叫佢係咪即係跳樓定我唔知嚇，即係有少少咁嘅情況發生咁樣，咁可能佢一時間嗰個嘅情緒上嘅問題即係咁樣，咁呢個就一個後話嚟嘅咁樣啦，係啊，即係你都聽到係咪呢？有聽到，聽到。咁你自己啦，你自己仲有冇其他怪事啊？你個行程上邊？行程嗰度都冇咩怪事啦。即係冇係嘛？即係你自己就完全 OK。淨係喺講嗰啲分享經驗嗰陣時，見到有靈體喺度咯。哦，咁喺個酒店嗰度係嘛？直頭喺我哋喺度傾偈嗰間房入邊。係嘛？係啊。咁都唔出奇嘅，呢個我都預咗㗎啦，咁樣。咁而家諗翻轉頭啦，咁啊，即係叫做有驚無險啦，係嘛？係啊。咁但係如果真係再搞旅行團嘅説話，你覺得應該我哋會做一啲咩保險功夫好啲咧？其實係。做啲咩保險功夫啊？你有經驗啲喎，Emma。係咪真係揾啲高人助陣下咁樣咧？有好多朋友都話最好有埋師傅去啦，咁樣安全啲啊嘛，咁樣係啊。咁好在嗰次真係有兩位師傅，佢係即係慕名參加，我都唔知嘅其實。即係如果唔係佢哋話見到有靈體喺佢嘅房度，我都唔知有靈體出現啦，同埋都唔知有兩個師傅。咁好在佢哋有經驗啦，咁所以變咗本身咧，即係我哋搞第一次啫呢啲旅行團。咁可能下次如果有機會咧，都真係有呢方面咧，即係補一保障，咁可能會好啲。咁啊第一次經驗可能唔足，但係希望如果下次有機會再搞嘅説話咧，就真係要揾一位高人啦助陣係嘛？係啊，最好啦。咁咪會唔會參加？如果你都一定會係嘛？係啊。好睇下有冇機會啊！即係喺今年或者唔知係出年啊，有冇機會再搞一次咁樣靈異旅行團？咁我首選日本嘅，有冇興趣咧？
一定有興趣。好，你話去邊我都好啦，好咁啊，多謝 Ann 咁啊，又同我哋即係一齊傾咗關於呢個部分，亦都令到啲新聽眾啦知道我哋曾經發生過呢件事㗎。好，唔該晒 Ann。好啦，唔好講咁多啦。咁啊，今晚時間就差唔多，再一次要多謝呂陽出席喺今晚嘅節目。